早上10點到1點，我梁思浩會率領真風 show 團隊。今日有我就係噔真風 show 主持人江美儀，我係真風 show 主持人陳燕恒啊！大家真風 show。耶！早晨啊！全香港嘅聽眾、全球華人嘅聽眾同全中國嘅聽眾，早晨啊！嚟，哎喲，嗱，呢個咧，今日咧就係咧，我哋咧大家真風 show 嘅無敵鐵三角啊嚇，亦都咧即係由呢個咧即係舊東家咧聽到嚟呢度啦，呢個無敵鐵三角嚇，咁啊能夠幾多下可以俾我錫咧？可以放心，有村長一日，村長頂住個檔口嚇，頂住個雞頭係嘛？你知唔知人生最緊要係咩啊？就係頂住個檔口啦嚇，咁希望咧亦都咧即係咧，我成日都話啦，地球上邊咧唔愉快嘅嘢咧好多，日日都有發生。咁啊，琴日一張咧即係觸動全球心靈嘅一張咧即係相片，一段片段咧，呢個心好傷嘅，真係好噏啊！好噏啊！嗬，即係點解一個5歲嘅小朋友，一個敍利亞嘅小朋友咧，會即係你終於睇到啦，演戲都未必演到呢個部分，已經驚到係目無表情啊，呆滯啊，完全連哭泣都唔識啊！我覺得佢係咪已經麻木咗咧？我諗佢嚇呆咗，呆咗啊！佢完全個反應係好似你驟眼睇以為好淡定，其實唔係啊，佢個心裂咗啦，已經裂咗啊，哭不出眼淚啊！你知唔知咩何謂？哭不出聲啊！阿谷姐出嚟，阿谷姐出嚟啊，哭不出聲啊！同埋你睇佢繼續有反應啊，佢抹自己啲血，係啊，佢抹自己啲嘢有血，抹塊面，有血。想嗨落張凳度，係啊！成個過程裏邊咧，佢嘅冷靜，佢嘅悲痛咧，令到全世界都傷心，好心痛。點解一個5歲嘅細路仔咧，要即係咧面對咁嘅即係環境啦？咁但係幸好嘅，因為今朝我睇新聞咧，就係佢全家都冇事，即係起碼佢都係。即係叫做唔使得翻佢一個啦，係啦，即係唔使得翻佢一個孤兒啦。咁亦都叫有時咧，即係咧，任何嘅大戰爭啊，所有戰亂裏邊咧，起碼佢個家人都叫齊齊整整，但係唔等於個個都咁好彩。但係呢張相咧，亦都觸發咗起咧，全球好多人講咧，係咪嗱？知唔知點解佢哋咁慘啊？大家全球呼籲佢哋而家佢話佢哋戰爭，可唔可以喺所有嘅呢個戰爭裏邊，每個禮拜停48個鐘頭，俾佢哋運下糧食啫？即係你哋可以，即係你哋兩邊繼續打，但係你唔可以唔理啲人噶嘛。佢哋連食物啊、水啊乜都冇噶，都入唔到去啊嘛，入唔到去噶，入唔到去噶，亂點入去啫，完全入唔到去噶。只係咧，即係希望能夠咧，即係俾呢班咧，即係咧可憐嘅細蚊仔咧，可以咧，即係得到糧食嘅啫，即係停戰48小時。係啊，咁啊，但係幾時你我當你得到糧食，幾時整個炸彈嚟炸鬼咗你咧？係啊，好陰公，真係陰公。根本分秒秒就喺呢個恐慌當中。同埋你覺唔覺得佢哋已經恐慌到唔識恐慌啊？冇啦，我覺得你望下佢哋個樣係恐慌到冇咗恐慌啊！佢哋就好似一啲咧，即係咧冇晒表情啊！活着咪就係咁樣。可能下一秒我都死㗎啦，即係佢個心態就覺得好陰公。我覺得係感覺係爆炸、死亡啊、血啊。已經每日都見啊，係見慣啦，已經慣咗啦，好似日常生活嘅一部分，好冷啊！但係點解呢個細路仔咧，5歲嘅細路仔咧，會觸動咧，即係全球咧開始咧就話咧，就對於佢哋嚟講咧，係咪應該俾佢哋咧，即係咧每個禮拜要停戰咧，即係48小時咧，供應糧食啊，同埋一啲充足嘅即係啲水啊，俾佢哋用啦。咁而咧就我成日都話啦，即係全世界都係咁啊，成日都有唔開心嘅事，所以點解我咁堅持做咗電台咁多年咧？我只係希望啊，希望所有聽我哋節目嘅人咧。無論如何點都發生啲咩事都，你都有幾個鐘頭快樂嘅啫。人生係咪啊？係咪雖然有啲叫做即係好似好多事未解決，好多困難，每個人都有煩惱嘅，人都有每個人面對唔同嘅煩惱啫。冇錯，但所以我哋邀請咧全球世界各地嘅人啊，只要你哋撐住咧，呢個世界咧係唔會。唔快樂嘅，我成日都話最緊要咩？有聽眾嘅啫嘛，有聽眾我哋就依然做到落去噶啦嚇。哪里風吹雨大啊？你信我啦，村長一句話嘅，只要有聽眾，何處不容身啊？係咪？村長，等你開台啊！唔好你自己開係嘛？自己開。
何處不容身啊！今日我呢句説話有玄機係㗎，有玄機㗎，咁啊，亦都咧希望咧，最緊要就係咩咧？你哋撐住我哋嘅啫，有聽眾咧，自然咧就會有地方需要我哋嘅正能量啊！早上10點鐘到1點，我哋 Are you ready？ Yeah！講翻咧，琴晚咧全線咧，大家如果睇呢個台灣啦、國內啦，甚至咧即係馬來西亞、新加坡嘅新聞咧，都係播呢一條嘅喎。我真係話俾你聽，琴日咧真係全世界都有，甚至咧有啲我琴日都講咗㗎啦。BBC 英國廣播公司都播呢一個咧藝人嘅即係新聞桃色新聞啊事件啊其實我。都覺得幾奇怪㗎，即係呢啲所謂嘅桃色新聞咧，喺國內旅遊發生㗎嘛。係但係點解會突然間呢一個人發生呢一件事會去到國際新聞咧？嗱，國際真係國際新聞啦，係好少，因為點解咧？亦都咧即係咧琴日台灣咧繼續做啊嚇，連續做咧就係點咧？就將佢咧即係所有嗰啲咧佢話從來未試過一個人離婚，係全世界嗱佢係戴安娜都未試咁犀利嚇，戴安娜同查理斯離婚都冇55億點擊率啊嚇，嗱。查理斯喎，全世界都識得，戴安娜全世界都中意啦。係點解都冇55億嘅點擊率咧？就係因為今次呢件事咧，已經成為一個咧，就係咧，好少人咧係一邊倒幫一個人嘅啫。哦，全中國幫緊王寶強。佢話呢件事咧已經牽涉到咧就係點咧？就係牽涉到咧已經咧就叫做謀財害命啊！哇，去到咁遠，係咯，咁恐怖。你唔知啊？琴日咧人哋咧真係。香港咧，原來咧，即係我發覺咧，香港做節目咧唔夠細啊！即係有時咧，唔係話啲電視台咧唔夠細，唔夠做得深入。琴日人哋用咗半個鐘頭咧，就係做王寶強呢件事咧，令我睇到好多啊！呢啲料我都冇喎咁樣。你知唔知咧？話其實呢幾日都有講噶啦。王寶強總共咧有9間嘅豪宅，咁啊9間咧都係咧，即係你嘅太太嘅名嘅馬蓉嘅。咁愛佢啊！哇！對唔住啊，嚇人哋慢慢原來發覺唔係愛啊，係係一個深謀遠慮嘅女人啊，去蝦一個文盲啊。哦，因為王寶強唔識睇合約嗰啲嘢，王寶強係本身唔係一個教好高嘅一個人，王寶強係唔識字嘅，係唔識字嘅，係啊，係直頭一個叫做大文盲，哦而佢嘅阿哥就叫小文盲。即係佢有請佢阿哥幫手做嘢㗎，但係佢哥都識兩隻字啫。可能多佢兩隻字。佢原來最先咧，因為我聽完晒之後咧，我終於明白點解全中國啲人要幫王寶強。佢就因為王寶強代表咗一個咩咧？低下階層人士。咁啊係。努力去為自己建立自己嘅事業。係嘛？係佢個奇蹟嚟㗎佢。一個奇蹟。係。佢當初只不過係一個跑龍套嚟㗎咋。係啊。字都唔識多個，慢慢有人俾機會佢做啲，咁啊，亦都咧即係咧慢慢咧就成為咧即係一個咧坐擁1億身家嘅一個低下階層嘅人。即係諗到即係好多人覺得即係一個低下階層嘅人，點解會俾一個女人係咁樣一次過翻佢所有嘅嘢？喂，咁又冇計喎！咁當其時佢梗係覺得個老婆係佢最親嘅人㗎啦，佢梗係所有重要嘅文件都係俾佢老婆睇㗎。阿村長嘅意思係根本佢都唔知道啲嘢已經轉晒俾佢老婆命。唔知，佢原來佢自己啊，當知道發覺已經太遲啦。太遲嗰時，佢去行，因為呢個其實係人哋琴日央視咧，即係唔係其實應該國內嘅電視台咧有做嘅，就係去銀行嗰段嘅呢個咧，即係咧行入銀行咧嗰個嘅個人突然之間冇晒呢個世界任何嘢，冇晒冇晒家人、老婆、仔女，佢仲得行入去嗰時擔心連錢都冇埋。佢行入去知唔知點啊？一個叫王寶強嘅人，點解大家而家全中國咁緊張啊？因為唔可以俾呢啲叫做奸夫淫婦得逞啊！佢話如果佢哋嗰邊都得逞嘅話，呢個世界冇公理㗎啦，冇公理，同埋已經挑戰咗中國人嘅道德底線啊！即係今次呢件事，呢個好抵啦，去到好抵啦！即係你一次過你哋密謀，即係咧你哋奸夫淫婦。攞今年啊！而家呢個係攞晒人哋全部嘅所有嘅嘢，你知唔知啊？而家仲揭發到咧，佢原來曾經諗住謀殺佢添啊！哇，好恐怖啊！即係謀財害命啊！真係。喂，真係武大郎嚟㗎喎。係啊，嗱，點解咁樣講咧？曾經想謀殺佢咧，原來就係因為一間美國嘅屋嘅一張英文合約，王寶強唔識睇，所以咧之後咧就簽咗呢啲合約之後咧，發生咗件事。嗱，呢件事上網大家睇到㗎，琴日人哋咧全線咧就將呢件事咧
哇！佢真係謀財害命喎，佢呢個女人好恐怖喎，人哋仲將咧呢個女人咧同王寶強咧咁耐以嚟咧嗰啲咧即係出嚟見面嗰啲，將佢嗰啲個樣個嘴臉啊放大嚟俾大家睇，佢係一個女人幾深謀遠慮對一個咧即係咧低下階層嘅人啊，哇！好睇到不得了啊，直頭柯南咁啊！琴日呢電視台做到，睇到好心酸心酸啊！嗬，點解全線中國咧所有嘅人咧都會幫王寶強咧？因為已經咧即係已經超越咗咧呢個咧就係人間嘅道德底線啦。55億人啊都要留意呢單新聞啊！轉頭翻嚟咧講多啲咧獨家消息俾大家聽。唔單止聽眾笑死啊，有陣時啊，我梁燒都做到啊，笑到氣咳啊！以前你哋好保守嘅，即係可能咧，以前從來都冇。我知睇得出，你一出世就已經唔着衫啦。你出世着衫嘅，你出世着咩衫？俾佢聽到啊！我想知你出世着住件咩衫咧？沙士啊！想知我哋笑緊乜？好簡單嘅啫，逢星期一至五早上10點到1點 ，DBC 數碼一台旗艦台，大家爭風騷，保證你笑足3個鐘，仲唔留意住？大家爭風騷。耶！翻返嚟咧，咁啊呢個咧10點20分啊！咁啊今次咧，因為點解咧？人生裏邊咧，原來真係發覺咧，人到去一個嘅極限咧，你會咧即係咧對嗰樣人咧會咧即係極度同情同埋咧反擊啊！咁啊今次咧亦都咧挑戰咗咧即係中國人嗰個道德底線啦，就話王寶強啊同佢太太咧呢個嘅馬蓉事件咧，咁啊全世界都報喎，即係呢單新聞咧特別在咧就係一個人嘅離婚咧，全世界都報嘅就係咩咧？就係因為中國人咧開始反擊咧，因為今次咧即係佢個太太咧馬蓉做嗰樣嘢咧，係已經過咗人哋能夠接受嘅一個道德嘅底線啦。即係太過分啦！即係你有冇過分到咁緊要啊？咁咪有咩做人係咪先？我都好想知。嗱，你好想知嘛？咁琴日咧，因為點解咧？我綜合咗咧，即係台灣嗰邊嘅東森新聞啦，同國內裏邊咧嘅一啲咧，即係電視節目咧，都有分析到咧，即係佢哋成個案啦。咁啊，由王寶強咧，佢又開始發覺咧，即係咧自己原來佢太太啊，係專登擺低個手機話俾佢聽。我同人有路。嚇！專登要俾佢知啊？係啊。嚇！係啊。因為佢知道嗰個男人，呢個咧就叫做咧即係咧嗰個經理人嘅男人，個老婆諗住揭發呢件事，佢要俾王寶強自己揭發先，因為如果王寶強揭發就係你唔要老婆仔女，你明唔明好陰毒㗎？原來成件事咧，你會覺得陰毒到咧，佢當佢揭發咗之後咧，佢第一時間咧佢死啦。我自己仲有幾多嘢咧？咁啊佢咧知道佢有個文盲嘅阿哥啦。咁啊文盲嘅哥又話喎，咁你有啲乜嘢？你快啲去睇下啦，你自己去睇下啦。咁嗰段片係點咧？講佢去銀行，佢去銀行咧，你知唔知一個人？你陳燕恒，你江美儀會唔會入到銀行？王寶強就真係咁啦。佢去到銀行話咧，唔好意思啊，我係王寶強啊，我想問下咧，我有冇喺呢度開戶口啊？咁喎，佢自己都唔知啊，佢自己都唔知。死真係，佢太信。咁佢太信呢個。你諗下一個人可以入到去個銀行裏邊問人哋個銀行嗰個經理，我係王寶強啊，我太太話我喺度開咗戶口，但係我又唔知道所有嘅資料嘅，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我有冇喺度開戶口啊？咁人哋喺度幫佢撳啦。阿黃生，你有嘅，你有30幾個戶口喺度啊？咁30幾個戶口。當佢嗰個銀行經理話俾嗰時咧，佢晴天霹靂。佢當時嗰啲人話俾佢聽咧，佢坐喺度又流眼淚啊。佢話30幾個戶口嘅錢咧，俾人轉走晒海外啦，1毫子都冇啦。哇！30幾個戶口，佢真係好符合當年佢拍嗰個《天下無賊》嗰個角色啊！係啊，呢個世界邊度有賊㗎？咁樣係啊。佢直頭佢坐喺個銀行度呆咗啊！梗係呆啦！佢嗰下係直頭呆咗，佢原來發覺佢自己連行出嗰個叫做即係銀行門口嗰度力都冇啊！搭的士嘅錢都冇啊！都冇啊！使乜去到咁絕啊？佢裏邊嗰間銀行30幾個戶口裏邊掏空了啦！咁啊，跟住話俾你聽，黃生唔好意思啊，因為咧喺邊日開始咧已經冇啦。咁原來就係佢太太要話俾佢聽，我同個麻甩佬有路之前已經攞走晒啦。係我諗住而家話同你攤牌嘅啦，俾你睇啦咁樣。
咁跟住咧佢就突然間佢就覺得呆咗啊！咁佢唯有就再問啦，因為佢有個文盲嘅哥嘛，咁我而家要點做啊？佢哋而家快啲申請離婚啦咁樣，咁佢又去申請離婚，因為佢直頭嘅人生裏邊咩都唔識得做，咁佢係申請離婚咧，佢連離婚嘅錢都冇，佢問人借㗎，佢當然啦就問人借啦，咁即刻有人借俾佢啦，所以今次連即係呢個叫做即係少林高僧啊！阿方丈都嚟撐嘅，方丈咁小氣都嚟撐，唔係嗰個少林嗰個方丈唔小氣嘅，唔小氣嘅。佢哋話佢全個少林挺王寶強啊。另外一樣嘢咧開始啦，另外琴日東森新聞就做啦，佢話呢個女人都陰毒啦。佢哋做咗一格咧就係點咧？佢每次王寶強拖住佢出嚟咧，王寶強咧就係一個真係好愛佢老婆嘅人嚟嘅。梗係愛啦，乜都俾晒佢啊，大佬。一毫子㗎，唔係一毫子都你當佢唔知啦。佢佢每次喺公眾場合咧，都要同佢老婆講一啲好愛佢啊、啜佢啊，即係啜佢個面啊。而佢哋將佢老婆個樣放大咧，係每次都嫌棄同藐佢嘅。係咩？係啊。即係冇事嗰陣時又唔見啲人揭發話藐佢，有時先嚟講話藐佢嘅。係咯，係唔係好似有啲對，唔係，不過咁樣喎，咁又真係好得意喎。佢有啲片播俾大家睇㗎嘛，真係咁樣嘅，自己可以公道自在人心。佢每次佢老公錫佢咧，佢係擘大眼望住佢點樣錫㗎。佢話：如果一個情深接受人哋嘅吻咧，你係冧同黑埋眼嘅。佢係揾咗咧，即係咧，佢將阿王寶強同佢太太嘅片，同呢個蔡少芬同佢老公嘅片咧一齊同步播。哇！即係琴日真係蔡少芬真係嬲啊，大佬！你揾多兩公婆嚟同佢兩公婆比啫。唔係啊，佢係咁啊。假恩愛嘅係咁，真恩愛嘅嗱，咁樣行紅地氈打茄輪係點樣啦？咁樣播。我覺得佢唔應該揾蔡少芬嗰兩公婆，佢應該揾黃祖藍嗰兩公婆咯。係咪應該適合啲啊？好似啱翻個背景係嘛？唔係，因為係台灣電視啊。哦。台灣電視蔡少芬嘅知名度大啲啊。OK。因為佢啱啱拍咗個咩嗰啲甄嬛傳啊，佢台灣有知名度嘛，所以就揾一個台灣有知名度嘅嚟對比啦咁。好啦，咁啊跟住咧就講啦，佢話原來最大嘅玄機咧就喺美國嗰個豪宅度。係啦，呢個會謀財害命，好謀財害命。佢話咧美國嗰個合約咧後期嘅一英文㗎。佢原來咧佢第一佢原先咧就係咧佢阿哥做佢嘅保姆及經理人。係啊。但係佢阿哥又文盲嘅。咪係咯。又係唔識睇合約。咁咧跟住佢老婆就話啦：唔好啦，我介紹個人俾你啦，就介紹咗而家呢個啦。阿奸夫啦。阿奸夫啦，即係其實佢叻啲，你俾晒佢跟啦咁樣。咁啊跟住咧就去買屋，去買美國間屋咧。嗱，記住佢蝦一個文盲嘅人，美國間屋咧係美國嘅即係英文啦。合約。佢合約咧，琴日印咗出嚟，好恐怖張合約。佢呢等嘅物業，兩個人嘅名就係佢同佢老婆啦。但係乜嘢人可以擁有呢一個物業嘅永久嘅權咧？就係活着嘅人。即係其中一個，如果死咗嘅話咧，嗰個係唔需要任何嘢咧，佢係得到。即係邊個在生邊個要嘅。係，所以就想懟冧佢啦。就加咗一個叫活着嘅。咁後尾咧嗱，我覺得台灣東森佢自從簽咗呢張美國嘅樓之後咧，突然間咧王寶強咧喺1個月後咧個半月，佢一次拍戲放工，無端端俾個泥頭車撞埋去。你上網睇到㗎，好得人驚啊！佢話個泥頭車撞埋佢放工架車度咧，嗰條路係冇人嘅。佢點解無端有個泥頭車衝出嚟？無啦啦。佢話王寶強話自己執翻身彩，因為佢係少林武功喺個窗度自己彈翻出去咋，成架車扁晒㗎啦。哦，佢少林武功嘅佢又。佢喺個窗度自己射出去咋。佢如果佢嗰下冇好快射出去咧，佢車毀人亡啊！但係佢當時冇諗過係佢太太謀財害命㗎，冇。但係你事有 QK 就點解簽咗呢張約之後咁樣？所以琴日。所以琴日人哋台灣係全線做嘅，佢點解一個人可以個心毒得咁緊要？而今次咧就係點咧？點解會做咗咧？即係國內裏邊咧，一邊就係草根嘅一個醜樣嘅人，慢慢咧就即係因為勤力而致富。係啊。一個女人天生美麗，就希望憑美麗得到晒所有嘢。係。而家變咗係咁樣嘅故事，所以係一路落去係好吸引嘅。睇下呢個咁毒嘅女人咧。阿潘金蓮咯，睇下個潘金蓮嗰個西門慶點算咧？睇下佢個尾下場係點樣啊！
呢個係連續劇嚟㗎。喂，但係我而家就想問啊，即係我諗咁，阿西門慶同埋阿潘金蓮以後你點生活咧？喂，咁仲有兩個細蚊仔，你點面對呢個世界去啲冇人識佢咧？嘅地方咯。喂，更何況有機會潘金蓮同埋阿西門慶同呢個兩個細路仔一家人嚟㗎，人哋。我就係話雖然係一家人啊，咁以後你點面對咧？你真係我諗佢哋揸住筆錢，佢全部去晒海外㗎啦。係咯，佢走佬咯。去啲冇人識嘅地方咯。走佬咯。喂，嗰個經理人自己都有老婆嘅啫。哇！呢件事嗰咧，個老婆咪又係慘。點解咧？因為已經去到咧，即係挑戰到你已經唔係娛樂圈嘅事咧，就係挑戰咗人類啊嗰個道德個極限啊嚇！樂言你知咧，唔係 C1係 A1啊。大家真風 show，我梁思浩會率領真風 show 團隊，今日有我就係噔真風 show 主持人江美儀。我係真風騷主持人陳燕恒啊！好啦，點解咁開心咧？我成日都做人咧，真係要開心嘅，永遠咧都有奇蹟同神蹟咧降臨喺每個人嘅身上邊啊！只要你相信呢樣嘢咧有神蹟同埋奇蹟嘅話咧，永遠呢個世界咧都有咧即係咧最奇特嘅嘢咧發生喺每一個人嘅身上邊啦。咁啊，亦都咧即係咧當然呢個世界咧意外咧就係意料之外啊！Dodo姐都有講啦，即係呢個咧冇人預計得到啊嚇！咁啊最近呢，呢個叫做咧即係印度咧慶祝獨立日。咁啊，全世界都有噶啦啲獨立日咧咁啊，前陣子咧即係法國慶祝咧，又遇到一啲即係慘事啦。咁啊，亦都咧即係世界各地咧狂歡後咧，可能亦都有一啲慘事啦。但係呢樣嘢咧，我又覺得香港係監管得幾好噶啦，香港真係監管得幾好嘅，亦都要必須要讚下咧，即係香港咧就係放紙鷂啊。而家仲有冇人放紙鷂咧？有嘅。有。以前我就喺呢個龍蝦灣咧，而家都係上邊咪有個公園行樓梯上去嗰度啊嘛，大澳門嗰度咯。係啦，嗰度好多人放嘅，咁啊亦都好多人揸車去放紙鷂，因為嗰度俾放紙鷂嘛。但係而家最麻煩乜嘢咧？平時我哋咧去到大澳門咧，直入去到尾嗰度咧，咪有個大空地嘅。係。而家變咗係一個騎馬嘅地方。哦，係啦。咁又會有人會即係你下去嗰陣時要好靜啊，又唔準你作出咩聲，驚你嚇到啲馬。以前嗰位全部泊車㗎嘛，泊車嘅係啦。咁但係咧就係咧大澳門都仲俾咧，就係咧亦都有啲地方咧仲俾咧放紙鷂，但係放紙呢樣嘢咧真係冇諗過咁危險。啱咧呢個咧印度啊，即係咧獨立日咧，咁啊好多人咧就放紙鷂慶祝，因為係佢哋嘅節日嘅一個慶祝項目嚟嘅，即係人人都即係等於有一樣嘢好得意啦。你睇日本咧，佢一個叫成人禮咧都係放紙鷂嘅。咁咪有啲咪見到啲魚仔喺個天空度飛啊！係啊。你有冇見過呢個畫面咧？有。細個睇呢個小丸子啊，叮當啊，咪跟住咧好多啲魚喺個天度飛嘅。嗰個係一個慶祝節日嚟嘅，佢哋。咁啊，人人都攞啲紙去放啊，咁啊，跟住咧就成個天空都係嗰啲嘅魚啊，唔同顏色㗎，係好靚嘅。咁啊，亦都係佢哋一個慶祝嘅節日啦。咁啊，而呢個節日嚟講咧，應該咧就冇話有啲乜嘢意外發生啦。但係今次咧，因為咧而家印度政府禁止中國嘅呢個咧就係咧風箏線入境。係咪有玻璃粉啊？因為佢哋原來揼晒玻璃粉啊，條線一過咧一拉咧，成條頸係劏開咗。嗰陣時我爹哋已經講㗎啦，即係玩，只要佢小心啲，唔好行埋去揀人哋嗰啲線，因為佢有搽晒玻璃粉。即係其實咧，點解戒玻璃粉咧？你知唔知啊？要戒斷人哋嗰個，戒斷人哋嗰隻啊嘛。點解要玩到咁啊？因為心地唔好我就。因為佢哋就以佢嗰啲自己即係叻，能夠戒斷人哋啲資料，聽人哋啲冇得玩咧，就天空就獨霸咗咯。我獨霸天空啊！諗住。喂，呢個咪人類點解要獨霸呢個地球一樣啫嘛？即係敍利亞事件發生嗰個心嗰個個念唔好啊！個念唔好咯。大家一齊玩，你有你玩，我有我玩，係嘛？即係咁。咁佢覺得我飛高啲嘛？唔係，嗱咁樣一定係有一班人開始用玻璃線先。係啦。咁嗱嗰啲用正常線嗰啲，你就會戒到我嗰隻咯喎。如果我唔用玻璃線，咁我咪好蝕。我咪就成個資料唔見咗咯。你用武器時，我用武器啦，係咪？係啦。咁啊，大家都用呢啲咧，即係咧叫做咧，即係咧中國製造嘅玻璃線。好啦，事情就發生啦。啱啱咧，因為太多資料咧，啲人咧就咧即係咧有啲人揸電單車啊，有咩咁咧？一啲電單車一過咧，成條頸解開咗啊！唔奇嘅，因為佢好利㗎。好利㗎，係直頭一個刀片咁過㗎。
所以我嗰陣時我細個嗰陣時去玩紙鷂，我爹哋叫我唔好真係行嘅。係啊，佢你點知人哋啲線有冇？係啊咁我初初唔明嘅咩玻璃線啊咁樣。咁你諗下而家先撳，你諗下我細嗰陣時玩，喂，真係好話唔好聽，都就嚟半個世紀之前啦。都已經係㗎啦。但係你仲有都已經玩緊玻璃線啦。仲有一樣嘢，點解會有咧？即係3個人死咧？因為佢哋咧就係咧，你知啦，印度咧，咁佢哋好多時啲車咧係冇頂嘅。你知唔知叫冇頂車啊？冇頂車，即係而家我哋香港咧有啲觀光巴士咁樣咯，電車上層嗰啲係咪啊？係咪？嗰啲叫靚啲。如果你睇咧嗰啲叫小型貨車，一班人咧會企喺度咧，就好似上車，即係有人揸車，後邊有一個裝貨嘅地方，但係冇頂嘅。冇頂嘅嗱，裝貨啲地方係冇頂噶嘛。咁因為佢哋人車都係用嗰笪地方噶啦。喂，上車就全部運豬欄、運豬運牛但係啲人就企喺度咯，即係揸住一支柱咁樣，咪一路咪去下一站咯咁。就係啲玻璃線一個咧，就係咁樣戒到啊！而戒到咧就係咧戒到一個3歲咧同埋4歲嘅細路仔啊，即場死。哎呀，好慘啊！因為啲線一個，你嘅車同埋條線一拉，痕咧又。你個車速咧？唔係啊，你個車速加埋條線，如果就咁掂到，你唔扯嘅話，你未必有事。係啊。但係你掂到而一有扯，你咪成個咪過咯。喂，你唔好話呢啲所謂有玻璃線嘅風箏線啦，淨係有啲紙啊。cut 我哋叫做都好痛㗎。你係咁樣拉一拉佢啊，你隻手都裂開。係啊，但係好痛。但係加埋呢個玻璃線，加埋個力啦。咁啊，而家咧就點解咧？即係咧印度警方咧，同埋印度政府咧，終於出聲啦。因為咧，至少咧，又即係咧3日裏邊咧，戒玻璃線咧，就戒到3個人死亡啊。而裏邊咧，當中牽涉咧就係呢啲咧，就係咧中國製造嘅紙鷂玻璃線啊。咁啊，而家就禁止入境啦。咁啊，知呢個係嚟自呢個印度嘅報章啊。唔單止聽眾笑死啊，有陣時啊，我梁師都做到啊，笑到氣咳啊！既然成世咧都開心咧，可以臨尾嗰日都開心啲。到時着比基尼喎，你哋。我冇問題。我都想睇下你哋80幾歲嗰時個胸圍着燈喎。乳豬嗰眼燈咁就出嚟。乳豬嗰兩眼燈擺喺前邊咯。你斬添啊！我一定啊，翻生啊，見到。想知我哋笑緊乜嘢？好簡單㗎咋！每逢星期1至5早上10點到1點 ，DBC 數碼1台旗艦台，大家真風騷，保證你笑足3個鐘，仲唔留意住？大家真風騷。哎呀！突然之間咧要請教下咧陳燕恒咧，同埋呢個咧江美儀啊，呢啲嘢咧我唔識咧就要請教啦，問下人啦。咁啊希望自己咧即係知識咧，就係同埋咧智慧咧都能夠增長一啲啦。你有咩唔識㗎，村長？好多嘢都唔識嘅。我想請教下你兩位咧，即係何謂你叫做兩棲類動物啊？兩棲？嗱，你哋都定一格啦。唔係啊，我唔係我費答你啊。咩叫兩棲？唔係咧，你翻嚟咯啊！唔整蠱你啦，兩棲類。你講男人啊？唔係，真係我哋細個讀書兩棲類。讀書係兩棲類動物。咁咪水陸兩棲咯，係咪？即係譬如龜咪就係叫兩棲動物啦，係咪算唔算啊？青蛙算唔算兩棲動物啊？算。仲有咧？真係嗱呢？鱷魚咯。係算。係。仲有咧？仲有咩？嗱，頭先你講嗰啲咧叫兩棲類動物咧，有一個共同特點嘅喎。係。你哋留意下佢哋咧，無論係頭先你講鱷魚啦、青蛙啦、烏龜啦，嗰啲有個特點㗎。都係咁醜樣。都係啊！係啊，唔知點咁嘅，好似真係。同埋佢哋個皮好似好厚㗎，都係嗰啲色咯。係只係嗰扎色咯，都係。係。仲有咧，除咗你頭先剛才講嗰啲啦。嗱，醜唔醜樣各方入各眼。係啊，因為謝霆鋒好中意養呢啲㗎。巨色嗰啲。好中意㗎嚇，佢當佢係 honey 嚟㗎嚇 ，OK。佢愛佢多過愛張柏芝咁樣。張柏芝都係兩棲類，人妻，好啦，兩件係啦，咁樣跟住你呢度講咧就話咧，兩棲類，頭先你諗一個特質啦，你再諗啊，你黑埋眼諗下，
嗱，烏龜頭同鱷魚頭似唔似啊？唔似。OK， 咁啊，青蛙頭同烏龜嘅頭似唔似啊？唔似。但係好啦，延伸落去咧，佢哋嘅手有咩共通點？都有掌啊！哦，即係個坡，即係有個咩？嗰個叫蹼咯，係啦個蹼咯。蹼，我哋人類有冇啊？手指咯，我哋咪得手指啫嘛。但我哋有冇生咗中間有塊嘢走出嚟啊？嗰塊嘢好多人都有。你嗰塊嗰塊咩膜啊？嗰塊手指與手指中間視網膜啊！你哋講緊咩啊？鼻膜係啊， Okay 鼻膜啊！好啦，我哋大家咧攤大我哋嘅手睇下，我哋中間裏邊咧，如果呢個咧叫做手指與個丫位咧，嗰塊嘢咧生長少少咧，其實就係個蹼嚟嘅，係啱唔啱先？係呢個啊嘛，啱啦，啱啦，啱啦，呢個位啊嘛，啱啦，就係嗰塊蹼啦。少少，咁但係我哋冇啊嘛，但係原來咧人類學家、人類專家係證實咗我哋以前係水陸兩棲嘅。哦，即係我哋係可以喺個陸地度行完之後，有水游有野獸追我哋咧，我哋落去水嗰度咧，自己都有蹼咧，游得好快㗎。我哋冇咗咋，因為今次咧根據呢個咧就叫做咧呢個專家指出啊，佢原來證實咗我哋人類嘅手指，原來係原身有蹼㗎。原來佢做咗一個咧就叫研究咧顯示啊，魚類嘅基因咧個構成咧同哺乳類動物嗰個最關聯嘅部分之後咧，我哋係同魚類係有相似嘅。原來即係話咁樣簡單嚟講，原來人類最早期真係有美人魚嘅。哦，即係咁推斷落去嚟睇，推斷係真係有一批人。因為佢哋可能嘅危險度啦，所有嘢咧，佢哋係喺陸地上行啦。但係一有危險咧，噗一聲走落海度，唰咁樣潛落去喎。即係喺海底都可以生存到、生活到。佢咪就係耐唔耐出嚟吸下氣，跟住匿翻入去咯。即係原來真係有呢批人，係真係有。因為美人魚其實只不過係一個傳說嚟嘅啫嘛。我都覺得係有咯，傳說咯。但係呢批嘅美人魚咧，佢話但係就冇尾嘅，即係都係有腳。腳都係蹼，好似其實簡單啲，一個人形的青蛙。明唔明啊？明唔明？見到咪又覺得係水怪咯。如果你見到嘅話，你都當佢係水怪㗎啦，係嘛？其實係似河童。日本咧，知唔知邊個河童啊？冇頭髮㗎嘛，頂嗰度。個頂嗰度咧，咪有個圈啊，咁樣有跟住咧，但係嗰啲手腳有蹼㗎。哦，即係有根據㗎喎，其實係。但係呢個河童係。唔係，但係大家如果有去日本，因為我前陣子咧2年前咧喺日本咧拍個特輯啊，佢哋個博物館係有一隻河童㗎。哦，係真有其物㗎，你哋唔好以為冇啊。唔係佢哋自己諗出嚟 design。即係唔係漫畫嚟嘅？唔係漫畫嚟㗎，唔係漫畫嚟㗎，係一種生物。哦，真係。即係佢哋係有嘅，係有蹼似人嘅一種生物。咁啊而咧，佢哋有擺喺博物館度㗎，係一個河童嘅標本㗎，係有嘅，係有嘅。不過就係一個細路仔咁大嘅 size 啦。係啊。咁而真有其事啦。而今次咧，亦都咧即係咧人類嘅學家亦都指出啦，原來我哋人類咧早期咧真係可以落水度生活嘅。而我哋人嘅手指嘅基因裏邊咧，真係原來有呢個叫魚鰭基因啊。而正正咧就符合咗咧人類曾經係可以落水度生活嘅呢個理據啊。知呢嚟自呢個咧美國嘅一個班科學家就大學嘅研究啊。早上10點到1點，我梁思浩會率領真風 show 團隊。今日有我就係噔噔噔噔真風 show 主持人江美儀，我係真風騷主持人陳燕恒啊！大家真風 show。耶！歡迎大家翻返嚟咧11:08啊！咁今日禮拜五啊，咁禮拜五咧，逢禮拜五我哋都有個咧就係點唱嘅時間啦。咁好多謝咧，即係咧全球聽緊大家真風 show 嘅所有聽眾咧，對我哋 DBC 嘅所有嘅員工啦，咁啊亦都幫我哋幕後嘅一班人打緊氣啦。咁啊，尤其是阿神秘鳳啊，係啊，神鳳啊！神鳳阿鳳姐話唔好嗌我神鳳，係我唔中意啊，我唔中意叫神鳳，阿小鳳咯係，TBC 小鳳姐，係啊，TBC 小，我哋有請 TBC 小鳳姐，要
淨係你嗰套波點裙嗰着。阿鳳姐有波點啦，你睇唔到咩？佢個波點？佢都係大點，唔係波點。好啦，呢個講咧就話咧，今日咧禮拜五啦嘛，可以大家咧就可以上到大家真風所 Facebook 裏邊咧就留言咧，咁就可以點唱啦，又或者咧就有啲咩説話咧就可以同我哋講啦。咁啊，今日會早少少噶，今日咧就會咧12:3就會讀出大家嘅點唱啦。因為咧我哋有一個咧就係咧遊戲要喺呢個12:9開始玩啦。好咁啊，世界上面咧今日我第一單嘅新聞都講緊咧，王寶強咧點解全中國嘅人幫咧？因為佢已經超越咗人去接受嗰個道德底線啊！啱啱出咗新聞啊，佢話佢借錢都要離婚啊！咪咯，啱啱啊！即我都話港聞都已經登啦。係啊，王寶強決定借錢，然後正式去搞離婚。係，我諗佢而家邊個行埋去，佢都借俾佢噶啦。因為我想話俾你，如果我問啊，而家話喂，你幫唔幫王寶強？我哋都會幫啊。係啊，即係嗱，如果件事屬實嘅話，即係當然我哋要保留啦。但係如果真係嘅話咧，我相信咧。所以話擔心佢翻唔到身，我絕對覺得佢完全冇問題啊！我覺得你信唔信嗰啲片約咧？因為人多到嚟啊，真係。因為佢正義感啊，大家都有。第一有正義感，第二佢真係做得啊嘛。佢真係一個好演員嚟㗎嘛。同埋佢真係打得㗎嘛。係啊，你知唔知？少林你唔係少林功夫經嗰扎嚟㗎嘛？你知唔知佢好少搞笑藝人咁打得㗎？係。佢係嘅喜感係好好嘅，但係佢又打得。即係話佢賦予咗佢有咧，即係兩方面嘅天分啊！係，跟住第二個成龍嚟㗎咯，係咪應該？佢係冇咁靚仔啫，或者可以話佢係冇咁靚仔啫。你睇佢同甄子丹打，甄子丹都唔夠佢打，佢話。唔係嘛，咁堅。咁佢話晒少林武僧喎，佢真係武僧喎。喂，人哋即係7、8歲開始練喎，勁嘅真係。你唔夠佢嚟㗎，瓜也都唔使掉啦，係咪？人哋7、8歲已經開始即係出嚟打㗎啦嚇。咁而講緊咧就係咩叫挑戰咗道德底線咧？最近喺呢個咧即係江蘇有一單咧新聞咧，我諗都已經挑戰咗人類嘅道德嘅底線㗎啦。係。咁啊試完咧就係咁啦，就有人咧即係爭拗啦，咁就攞把刀咧挾持嘅同事。咩事？即係唔係就係可能有啲爭拗咯？話你咁樣講我咩咁我而家同你一鑊熟嗰啲咁樣啦。咁啊就喺個火鍋店度咧就挾持人質。哎呀！咁啊大家睇埋即係咁啊原來咧即係喺國內咧喺江蘇咧就好多人剝花生啦，即係圍住睇。你知唔知咩叫剝花生啊？其實唔係國內嘅，香港都係嘅。剝花生又係好多嘅，周圍都有嘅。嗱，剝花生都唔係挑戰咗道德底線。你知人嘅八卦，你嗰度有發生事，有自己唔係自己冇危險，咪自己度裝下咯。其實都係㗎啦。我又唔覺得呢個係道德底線，但係有人做咗一樣嘢挑戰咗呢個道德底線。哦，你剝花生不特止，你仲要慫恿佢做嗰件事。國內都發生㗎。係啊，快啲啦喂！係啦。咪有㗎，打啦，邊個炒啦？係咧，係啊，一刀捅落去啦！我講啦，有乜打啦？唔係一定有呢啲口痕友，真係好衰，我覺得呢啲人真係。即係你一捅啦，咁耐喂，企咗好耐啦，咁係啦，唔好嘥我時間咧。一定有呢啲口痕友，但係今次咧唔係呢啲口痕友出事，係呢間火鍋店出事。火鍋店咩事咧？火鍋店啦，即係有人喺度挾持啦，咁啊挾持緊係同事啦。咁咪好多人圍觀啦。咁點咧？我覺得我真係講唔出口，唔係因為賤格到我開唔到口。你喎，真係好賤格。我真係覺得好賤格啊！之後啊，冇理由連你都開唔到。係啊，冇理由嘅。你都開唔到，真係好賤格。好賤格。我講真係學到好多嘢。我講真係賤格得好緊要啊！呢間嘅火鍋店嘅老闆做一樣嘢，我真係覺得超級賤格。係。好啦，咁咪好多人喺度圍觀咪睇嘅，咁好多啲人喺度剝花生喺度睇緊咧，挾持人質啦。個老闆突然間咧攞一棚嘢，攞一盤嘢。嚇咩嚟㗎？飲品，喂，大家唔係啊嘛？提供飲品，免費睇戲賣㗎係嘛？唔係，免費提供飲品，有排啲未隊都係飲乜嘢？你可以話㗎，唔係啊，唔係佢黑色幽默咯，你唯有話佢賤唔賤？搞緊佢個火鍋店喎。係啊，搞緊佢個伙計添啊！係咪佢好憎個伙計好耐啦？終於有人收你啦，咁樣係咪啊？佢攞住一個盤，大家飲支康師傅先啦。我知啦，攞啲我知啊，佢完全嗰種，我都係諗住搞下氣氛嘅啫。免
免費提供嗰下先攞你命喎！你話佢每支收花錢，你都話佢為錢啊？佢免費提供喎，真係免費提供免費提供飲品俾嗰啲圍觀者，免費睇戲咁樣係嘛？仲有一陣有排都未捅埋佢㗎，唔係有排都未捅落去，飲支嘢先。好賤啊！呢個老闆啫，係咪真係好賤啊？好賤啊！佢根本就好憎個伙計啦，我估佢就係。我諗其實佢唔係憎，嚇，我諗佢係咩事啫？係咧，我好了解國情㗎。搞下氣氛係咪？搞下氣氛。嗱，即係咁，你兩個嗌到面紅耳綠，我突然間喺你面前話派個嘢飲，你係咪個人會突然間失咗神啊？失神你咪冇咁興啊？冇咁興嗰啲咪唔會嗌交咯。但係咁樣啊，凡係派嘢飲咧，而家國內咧，自從有一條片啊，我唔知能唔能夠抄翻俾大家睇。如果能夠抄翻俾佢聽，呢條片係幾值得一看再看嘅。咁咧就係有一個嘅男人挾持一個嘅細路女，攞把刀捅喺佢嗰個頸度噶啦，捅喺佢個頸度噶啦，真係捅喺個頸度，喺一個嘅便利店門口嘅。咁所有啲警嗰啲公安啊，所有啲都圍住晒啦，咁有好多啲市民喺度睇啦。突然之間個大媽攞住個膠袋，大媽樣㗎，真係一個嗰啲廣場跳大媽嗰啲咁樣，咁啊好似剝緊花生咁行埋去啦，咁樣行埋去啦，你挾持做乜嘢啫？咁咩事啫？咁即係問佢話，好似八卦婆咁喎，完全當冇事發生，唔覺得危險嘅。呢段我真係要插俾大家睇，佢係一路剝住花生。你將來咧，阿江美儀可以演呢啲，你演呢個角色。好難演啊嚇！嗱，你記住，冇事嘅喎佢要當冇事，佢就剝住個花生咁樣，落住佢着啲大媽裝，踢住個拖咁樣咧，捲住啲頭髮，睡衣唔係咁，跟住你食住啲花生咧，喂咩事啊？你做咩要挾持佢啊？咁啊，八卦婆咁喎嗱，記住喎。係啊。嘿，有咩啫？喂，你哋還你哋，佢哋還佢哋。係啊。喂，飲罐可樂先。哦。碌罐可樂俾佢飲喎嗱。哦。碌罐可樂俾佢飲喎。你嗰啲你辛苦啦，飲個嘢先啦咁樣。熱啊嘛，天氣。熱一天啊，冷靜先。佢跟住咧就碌俾佢。咁呢個咧匪徒咧又覺得，我真係口渴喎。又飲啦。佢又放低把刀攞啦。跟住咧佢唔係放低，佢冇放低把刀，佢彎低腰去執可樂。但係呢下犀利啦。哦。呢個大媽原來係武警嚟㗎。哦。佢一個飛身行埋去，啪一聲踢佢，跟住咧一轉身就炒到佢啪咁樣，即係元秋咁樣，唔知點樣。係即時將佢槍斃咗啊！即時槍斃啊！哦，勁啊！好睇啊！呢個好睇。你直頭你做都做唔到啊！拍呢場你拍喺短你話聽咧，佢2秒咗咯，佢嚟懟罐飲品落地下，直至到佢嗰個匪徒小彎腰，佢嗰個飛身一踢，一嘢一轉身，砰！哇！咪城寨英雄咁你講緊而家就係0.01秒嗰啲，犀利到係呆咗啊！但係咧話俾你聽咧，後尾有前陣嘅戲噶嘛，原來佢係武警，專登去後邊化妝，化一個大媽扮經過路人，咩事啊咁樣，等佢完全冇乜呢個威脅感同危機感。佢原來係真㗎，我哋細個睇表姐你好嘢咧，唔係講笑㗎，表姐你好嘢話要扮啊，唔係扮化妝嘛。你估我哋做公安咁容易啊？係啊，我哋要入戲㗎，有劇情㗎，分演好多角色㗎。跟住佢就鬧下邊個啊嘛，鬧下張堅庭啊嘛。阿星，我哋今日扮咩啊？談判專家真係收檔啦！係啊，你睇咗呢條大媽片，你覺得犀利嚇？知啲嚟自呢個咧就係咧江蘇嘅電視台啊！唔單止聽眾笑死啊，有陣時啊，我梁師我都做到啊，笑到氣咳啊！你個木瓜咪擺50年咯，你嗰條香蕉咪擺50年咯，你仲講？你估你嗰條蕉擺得後生啊？你都有晒黑點啊！係啊！你又有黑點，即係淋晒㗎啦！你嗰個僵屍木瓜秒色啊你！想知我哋笑緊乜？好簡單嘅啫，逢星期1至5早上10點到1點 ，DBC 數碼一台旗艦台，大家真風騷，保證你笑足3個鐘，仲唔留意住？大家真風騷。好啦，11點26分啦，繼續翻嚟咧嚇。
DBC 旗艦台大家真風騷，點解講得咁全個名咧？我驚冇乜機會講。你講多幾次啊？啱啦啱啦。DBC 旗艦台大家真風騷，由中國太平保險呈現。唔係，我想話阿行姐講一次。DBC 大家真風騷，10點到1點。唔係大家真風騷，日後有機會講。係10點到1點都有機會講。但係 DBC 旗艦台中國太平保險呈現係啦，就未必講到。係啦。咁而講緊咧，今朝早上咧，我唔知大家咧，因為我好早起身啦，咁我就6點鐘起身啦，睇咗咧就第一線咧呢個咧就係電視嘅新聞啦。咁你即刻撳過去咧，因為咧而家嚟講咧幾醜噶啦，奧運嘅新聞咧好多，日日都有奧運嘅新聞，同埋都係比較負面嘅新聞多咯。係，暫時都係聽到。咁啊，記唔記得咧？大概咧2-3日前咧，有一隊咧，即係咧美國嘅游水隊，就話佢出咗去咧，即係出邊咧，即係玩，去咗個 party 翻嚟，俾人哋咧打劫，就揾個槍指住佢個頭。哎呀，記唔記得呢件事先？我記得，但係唔係好大肆張揚嘅喎呢單嘢。咁啊，佢翻到嚟之後咧，美國傳媒大肆張揚。係。點解會有人攞槍對住我哋美國嘅運動員？好大件事，好大件事，因為變咗國家啦嘛，即係你打劫，你揾個槍指住佢。但係今日咧，事情180度轉變。而家呢3個嘅游泳選手咧，有機會要翻去巴西上法庭。哦，係啊，琴日有個人出境俾人扣留咗啊！你知唔知啊？成件事佢哋講大話。報假案，哎呀，call 鬧嘢啊！做咩？報假案喎，你知唔知呢個世界報假案係幾大件事㗎？我諗佢可能日後咧，你知唔知咧翻唔到美國㗎啦？佢哋嚇咁大鑊！喂，好大件事！即係佢喺巴西坐監係咪？當你今朝早上睇晒所有巴西放出嚟嘅呢個咧閉路電視片段咧，呢3個人真係離譜咗少少。點解要咁做？點解要咁樣做？點解要咁做？點解要咁樣做？究竟發生啲咩事咧？如果今朝早上咧冇睇呢個6點鐘啦，最早嘅新聞咧，我轉頭翻嚟咧，將所有嘅嘢咧都一頭一尾咧講晒俾大家聽啊！大家真風騷，我梁思浩會率領真風騷團隊，今日有我就係噔噔噔噔真風騷主持人江美儀，我係真風騷主持人陳燕恒啊！哇！一首咧改寫呢個咧就係咧王菲啊，你個命運嘅容易受傷的女人啊，真係好聽喎！而家聽翻都仲係好，真係百聽不厭嘅，真係。哇！佢呢首歌改寫咗佢一生嘅命運啊！但係我頭先咧即係同阿行姐講啦，就係呢隻歌其實原唱唔係王菲。係你哋講嗰個原唱，其實我冇聽過嘅。你冇聽過咩？我有聽過。原唱係鄺美雲。哦，冇聽過。因為嗰時鄺美雲咧同阿王菲係同一間唱片公司嘅。咁啊，王菲咧亦都咧即係咧好中意呢隻歌。係。咁啊，佢啊再唱一次咯。等於呢啲歌好得意㗎咋，歌係我講個古仔先講呢一個咧，即係咧美國泳手啦。歌係有一個咧自己識得揾主人㗎，你知唔知？隻歌咧。我講過一次啦，不過如果你唔介意，我講多次啦。人生裏邊咧，當你今日咧即係咧陳燕恒好失落，又或者咧即係咧江美儀好失落，又或者咧即係咧譬如近期會有一啲人突然間會彈起啊，佢曾經會失落過嘅，但係咧阿黃霑先生咧就拜託我將呢個古仔咧送俾大家，係即係將呢個古仔咧即係人生唔好失落啊！如果你覺得你自己一件好嘅東西，真係一件好東西嘅話，你自然會揾到一個伯樂去欣賞你呢個好東西嘅。咁你明唔明呢個關係先？明。但當然你要深信你自己一件好東西啦。原來假設我哋人係會相信錯咗嘅，即係等於可能江美儀會覺得呢個咪就係我應該落葉歸根嘅一間公司咯。但原來錯咗，呢度唔係你最好嘅伯樂，原來仲有下一家。係啊。咁啊，原來唔係喎。阿陳燕恒拍呢個《皆大歡喜》，以為佢人生裏面最好運嘅一刻啦，係啊，最高點㗎啦，係啊，係咁樣啦。原來唔係喎，係柳暗花明喎，原來你做電台先係你嘅最專長喎。係啦，梁思浩就係我個伯樂啦，咁係嘛？唔係阿伯又去反唔係啦，唔係可能10年之後，又另外一個又彈到另外一個平台嗬。你原來上台攞全國、全中國
廣播界大獎嗰個係你嗰時，啊你咪回想咯。哦，原來呢度先係我伯樂喎。咁係你都唔知㗎，人條路最緊要你自己繼續行得㗎啦啊。所以唔使太悲哀。咁啊，黃霑先生咧就送咗一個古仔，佢話如果日後咧有人咧覺得好失落嗰時咧，思豪，你講故事咁叻，你送俾佢哋，係你送俾佢哋嗱，呢個真人真事。係真人真事到不得了噶啦咁樣，哦，OK，OK 佢話你唔介意，雖然會有好多人會唔喜歡呢個古仔，哦，因為會影響到好多人，但係唔緊要。當人哋失落嗰時，你講一次，幫人哋打下氣。咁呢個古仔就係咧話説咧，就係咧某年某月某日咧，阿黃霑咧就咧即係咧我講過一次噶啦，唔好鬧我嚇，我講第二次嘅啫。咁啊佢喺屋企咧就喺干德道嗰度彈鋼琴，哇！勁啊！我黃霑勁啊！佢當然係講好多粗口啦。哇！我好 X 勁啊，勁！佢話佢作咗一隻咧絕世好歌。啊，因為你知作曲嘅人或者填詞人都會覺得自己邊隻係絕世好曲噶嘛，係堅勁噶嘛。佢話哇黐線嘅黃霑勁啊，跟住佢就開始走啊勁啊勁啊咁。邊個唱邊個紅嗰啲咁係嘛？係啊，佢話佢作呢隻歌能夠留喺呢個世代裏邊，起碼超過200-300年。哇！流芳200-300年啊，係你諗下，佢作完之後，佢有咁嘅信心喎。佢直頭話：你知唔知我當時覺得係咩啊？係嗰啲 Only You，唔係 U100年都仲有人唱緊。係啊，好啦，OK，即係等於有啲叫永恆的歌啊嘛。咁啊，佢好啦，咁啊，突然之間咧，佢好開心喎！突然間佢個朋友嚟屋企，叮當叮當咁啊。咁啊，喂，我作咗隻好歌俾你聽下，咁啊彈啊，哇，係咪勁啊勁啊，100年好歌啊咁。點知佢呢個好朋友就話咧：喂，真係好歌喎！可唔可以益我女朋友？哦，佢女朋友歌星，係歌星嚟嘅。可唔可以益我女朋友咁？咁啊，因為我唔方便講嗰個係邊個啦。哎呀，咪後先講啊！因為呢件事係冇人知嘅。咁啊，亦都咁啊，益我女朋友，俾我女朋友唱。我女朋友而家即將做歌星咁樣。咁啊，佢又好錫女朋友嘅呢個人。咁啊，但係佢唱啊。哦，即係霑叔都有懷疑嘅，佢嘅能力唱唔唱到呢首歌？咁既然你係邊個啦？俾面啦，俾面派對啦，你攞去啦，俾佢唱啦。哎呀，好慘啊！攞俾得咁唔願意，唔願意嘅。阿霑叔當年話係唔願意，不過嗰個係個好朋友。你話要送俾你女朋友，算啦。咁啊，呢隻歌咧就第一個唱咧。就係呢個女仔叫做女仔啦，當年一個叫香港小姐，就係叫做張瑪莉。孤兒嚟㗎嘛。係啦，張瑪莉就唱出咗第一次嘅明星。當你見到天上星星，可有想起我？就係街市嘅電視劇主題曲。咁當然啦，呢隻歌就冇唱紅到啦。OK， 係啊，就擺落倉底啦又。係啊，即係冰封咗佢啦又冰封咗啦。冰封咗幾耐咧？即係呢隻叫做明星嘅歌咧，就冰封咗啦。因為一套電視劇嘅主題曲，就由呢個咧，即係咧張瑪莉唱。當我見到天上星星咁啦，好啦咁啊。會唔會係因為當時街市嗰套劇冇紅到啊，所以呢首歌又唔紅啊？冇關係，冇關係。可以個劇唔紅，隻歌紅嘅劇都得，或者紅劇唔紅歌都得。係啊，冇關係。咁事緣發生到點解到最後會去到葉德嫻手上咧？哇，內裏啊！哇，峰迴路轉啊！原來隻歌啊，自己會行去啊葉德嫻屋企嘅。敲門叮當，Denny 姐我嚟啦！係啦，究竟會點樣咧？聽完廣告馬上話埋個下句俾大家聽。唔單止聽眾笑死啊，有陣時啊，我梁師都做到啊，笑到氣咳啊！電信公司真係要全台出嚟同佢同仁鞠躬啊！我老豆啊，每個月俾嗰啲電話月費，你知唔知講幾多分鐘啊？一個月係1分鐘啊，每個月講。冇人揾佢噶嘛，我老豆冇朋友噶嘛，本身。我頭先想噴出嚟，原來你阿爸每個月傾1分鐘㗎咋。想知我哋笑緊乜嘢？好簡單㗎咋！每逢星期1至5早上10點到1點 ，DBC 數碼1台旗艦台，大家真風速，保證你笑足3個鐘，仲唔留意住？大家真風騷。耶！
嘅，翻返嚟咧10:49啊！咁人生呢個古仔就話咧，如果今日咧你好失落嘅話咧，唔使驚啊！即係咧阿村長咧就係咧受呢個咧黃霑叔叔咧嘅拜託嘅話咧，如果人生裏邊咧咁佢當然啦，咁啊霑叔好錫我啦，佢成日都話咧你個死鬼嘢咧，你如果將來做電台，一定好多人聽你㗎，你講故事好好聽。係啊。咁佢話嗱，我將來咧，如果咧即係咧我走咗啦，百年歸老啦，嗰時佢冇諗過咁早走嘅。佢嗰個百年歸老，你將來咧如果見到有啲咧朋友啊，或者你啲聽眾咧好失落嗰時，將呢一個明星嘅呢個古仔送俾佢哋所有啲人，叫佢哋唔好驚唔好怕，只要自問自己嘅好東西嘅話，終歸揾到個伯樂嘅。好啦，咁啊就佢作嗰啲歌明星啦。咁啊第一陣咧就呢個張瑪麗唱咗啦，咁啊冇啦，石沉大海啦，隻歌，大家都唔記得咗啦咁樣。咁跟住咧就竟然咧就係咧後尾咧阿陳潔靈咧突然間抄嗰啲叫做歌嗰啲倉啊，即係你知佢哋唱片公司都有啲佢哋買翻嚟版權嗰啲倉啦。咁佢唔夠歌，佢話唔夠歌，好似我以前聽過套電視劇有隻歌叫明星我唔夠歌，不如我唱啦咁。咁佢又唱一次係陳潔靈嘅，陳潔靈唱第二次。OK。咁咧叫大碟都係 promote 呢隻歌嘅，但係都冇紅到。嗱，陳潔靈嘅歌藝都唔係差嘅喎，好正嘅喎。嗱，如果大家要聽張瑪麗唱嘅明星，陳潔靈唱嘅明星，咁已經係爭好多班啦，老老實實係咪先？我都可以揾翻俾大家聽，因為咧我做電台嘅要揾呢啲好容易嘅啫。但係你陳潔靈嘅歌藝都唔差啦，係咪先？係咯。嗱，即係老老實實啦，係咪先啊？都唔差啦。佢唱唔出嗰個韻味啊！嗱，歌有歌韻嘅，即係等於頭先我講嘛，容易受傷的女人，鄺美雲，咁佢都識唱歌㗎，係咪？咁啊，王菲佢咪唱到嗰個歌嘅韻裏邊，佢嗰個靈魂咯，佢將嗰個靈魂拉咗出嚟嘅。冇錯冇錯。好啦，咁啊，又再出啦，第二次明星啦。都唔得，唔得。第二個主人啦，已經。第二個主人啦，都係麻麻地嚇。唔得，唔得，完全唔得。咁啊冇啦，咁隻歌又石沉大海咯。哎呀，哇！咁又石沉大海啦，又好多年咯。突然間有一日咧，阿霑叔叔咧同阿噴香水嗰個寫小説嗰人咧，係啦，燕妮姐姐，阿燕妮姐姐咧就喺沙田嘅一個叫希爾頓酒店裏邊咧，就嘆緊咧，即係咧coffee，即係才子與才女啦，係咪？兩個拍緊拖。突然之間，黃霑一聽，佢突然間成個醒咗喎，佢成個呢個叫做咧喺個酒店裏邊嘅大堂裏邊咧講咗句好大聲嘅粗口喎，你 X 阿媽咁啊！跟住啲伙計走埋嚟，咦，黃生係咪啲咖啡有事啊？佢好大聲，佢突然間老遠聽到一個女人唱歌啊，唱緊明星呢隻歌。而佢覺得呢一下佢聽咗第一段啫，終於就已經係佢啦。佢覺得呢隻明星嘅歌揾到一個人唱，係啦，揾到一個人唱啊！唔係咯，佢哋聽啫喎，佢就未見到個人喎。唔係佢現場啫嘛，佢跟住就即刻問嗰啲嗰啲酒店因為佢始終都係有知名度啦。霑叔，喂，我想問下，而家邊個唱緊歌啊？咁咁佢就講而家叫做叫 Danny Yip 啊。Danny Yip 係咩人啊？咪霑叔話 Danny Yip 係咩人啊？Danny Yip 係我哋呢度一個駐場歌手。咁你叫阿 Danny Yip，唱完歌過嚟揾我，你話黃霑揾佢咁。哇！因為黃霑個名氣好大嘅，嗰時 Danny Yip 都未係。都係一個純粹一個上酒廊歌星啫，駐場歌手咧就簡單啲講。咁啊Danny 就 Auntie Danny 就行到埋去啦。阿黃生係啊，佢點解你會識呢隻歌啊？佢問阿霑叔問佢喎，點解你會識呢隻歌啊？咁呢隻歌係一隻好歌嚟噶，我都唔明點解啲人唱唔好嘅咁。即係嗰陣時好符合佢性格。阿 Danny 姐姐嗰陣時已經係有呢個性格喺度啦，真係。唔係佢話我唔明啊，點解之前啲人唱唔好呢隻歌啊？佢捉唔到佢成個隻歌裏邊個靈魂啊。跟住阿霑叔聽到佢講呢句，好點？我將呢隻歌送俾你，葉德嫻。你將來一定會因為呢隻歌而紅。係，我送俾你。係，咁係點為之送俾佢咧？其實送俾佢咪唔收版稅，乜嘢都唔使傾啦。送俾你，你攞去唱。OK。跟住葉德嫻真係出咗一隻碟叫《明星》，改寫咗葉德嫻唔使再唱駐場歌星嘅命運。係啊，你明唔明啊？
係改寫埋葉德嫻嘅命運啊！呢隻歌，咁啊 Denny 姐從此之後就做咗歌星啦。歌星拍埋戲攞埋獎，係咯，一隻歌。佢話仲有啊，詹叔話佢相信呢隻歌係100年、200年之後都有人翻唱嘅隻歌啊！哥哥唱得好好聽啊！你記得個哥哥？你知唔知其實你好多人翻唱過㗎？係啊，所以其實去到後期咧，我好模糊㗎。究竟呢首歌係邊個唱㗎？其實呢首歌好多人唱過。第一個人唱嘅就叫做即係張瑪莉，第二個出唱片嗰個叫做陳潔靈。好歌自然會識得揾到好嘅主人，直至到去到第三個咧，葉德嫻裏邊咧，同期出咗呢隻大碟啊！第一次唱呢個廣東歌就係唱明星咧，佢紅咗啦。但係後尾哥哥再唱，好似哥哥個反應都好好，都好㗎，哥哥都好。其實哥哥再唱係20年後啊！哇！嗰隻歌嘅20年後啊！但係我相信呢隻歌20年後再有另一個歌星會唱，再有20年後嘅另一個歌星，另一個歌星會再唱，即係佢亦都會執到呢隻歌而再唱一次咯嚇。咁啊，究竟咧即係點解詹叔咧嘅拜託我送呢個古仔俾所有人咧？佢只要你覺得係個好東西嘅話，自然你揾到個好嘅主人啊，你能夠成為天上邊嘅一粒星。早上10點到1點，我梁思浩會率領真風 show 團隊。今日有我就係噔真風 show 主持人江美儀，我係真風 show 主持人陳燕恒啊！大家真風 show。耶！翻返嚟咧12點04分啊！咁啊成日都話咧，即係咧村長啦，同阿江美儀啦，同陳燕恒咧，都無限咧去支持晒所有嘅聽眾啊！記住咧，今日咧，如果咧好人生好失落嘅話咧，唔需要驚，唔需要怕嚇，你終於咧都會咧即係咧成為呢一顆咧即係閃耀嘅即係星星㗎嚇，唔需要驚，唔需要驚。咁啊，既然咧即係咧我哋新聞已經咁詳盡，其實我哋驚啲啫嘛，係咩？我哋冇聽眾支持咯，驚唔會㗎，我哋做得好，聽眾唔會唔支持我哋㗎。好多啲同嗰啲喺Facebook 度留言俾我啊，啲聽眾，佢話唔好唔開心啦。你哋好好㗎，做得咁一定有人咧會即係繼續支持你哋，繼續會做㗎咁樣喎。係啊，好多啊。咁你睇到就都幾開心喎。都係琴日你嗰度上呢個咧，即係新浪微博嘅咧，甚至有啲咧深圳嘅，我知道大家聽緊㗎。深圳嗰啲粉絲咧都話咧唔好啦，我哋好難得會中意喜歡一個香港嘅電台節目㗎。仲要佢哋聽到嘛？佢聽到啊嘛，因為佢話完全唔同㗎，你哋做電台個風格同我哋國內嗰啲電台唔同㗎。咁每個人做音方唔同，冇話好唔好，冇話好唔好嚇。你哋欣賞我哋繼續就會為大家服務啦。即係你諗下，佢哋係愛我哋愛到係咪唔夠資金啊？係啊，我俾啊，唔夠資金，我哋大家一齊籌俾你哋，跟住我哋你都好喎，淨係播大家真風數啊嘛，都好喎。唔係因為我哋 DBC 就唔係因為關於資金嘅問題。咁啊，日後咧即係咧，我成日相信嘅一個咧，即係咧俾心機做嘢嘅團隊咧，冇理由嘅，有聽眾撐住得㗎啦嚇。咁所以你問我哋點解唔係話好傷感咧？我相信呢個世界就等於頭先個故仔，好嘅嘢自然有人欣賞啦。咁啊，頭先剛才咧我都講啦，就交代咗咧嗰個咧即係美國嗰個泳手嗰件事咧，我哋新聞台咧講得咁清楚咧，我唔再咧浪費大家嘅時間啦。講咗啦已經。係啦，咁啊當然咧即係佢係用新聞性嘅報導啦，咁大家都聽咗之後就唔再講啦。但係最近咧，我想問下咧，即係咧江美儀咧同阿陳燕恒啦，你知最近咧即係咧香港咧就唔係特別熱，但係國內好熱，38度啊，40度啊。係。好熱，好熱，熱到咧係點咧？啲人唞唔到氣。如果假設你陳燕恒、你江美儀去到一笪地方，佢原本係提供冷氣嘅，佢有嘅，佢有提供冷氣嘅。佢而家就聲稱話俾大家聽啦，唔好意思啦，咁多位我哋唔提供冷氣啦，因為咧即係咧電力嘅負荷咧係不足啊嚇。咁啊，如果要需要冷氣嘅朋友咧，就俾20蚊咧行入去嗰間房度嘆啦咁。咩房嚟嗰間？咪冷氣房、吸煙房嗰啲。冷氣房。咪以前香港都係咁㗎，你要涼冷氣你要加錢㗎。係講乜嘢？以前喺屋企。以前喺街，嗱我簡單啲啫，簡單啲，令到大家都一定明。知唔知咩叫做茶餐廳同冰室？唔係一樣嘢嚟嘅咩？茶餐廳同冰室唔係一樣嘢。係啊，唔同。
嗱 OK，咁啊即係咧咪有啲咪以前拍啲港產片冇興嘅啲咩九龍冰室啊咩冰室咁樣。係啊。你有冇記得人哋嗰個冰室嘅樓梯嗰條樓梯嗰度寫住咩啊？樓上雅座。安有冷氣哦，冰室嘅意思就冷氣係咪咁啊？係哦，茶餐廳未必有。冇樓上雅座，係你有冇睇到呢一句嘢啊？有喺嗰條樓梯上側邊嗰度寫住嘅，側邊嗰度寫住嘅樓上雅座，因為坐樓上先有冷氣嘆，先有冷氣嘆，係貴啲嗰啲嘢。哦，如果你一般話，我嚟飲杯嘢嘅啫，唔使涼冷氣嘅，我下邊涼風扇得啦，咁你落樓下坐。咁上面嗰層就加錢啦，涼冷氣。啲嘢貴啲咯，啲嘢貴啲。哦，寫到明係貴啲，因為人哋寫住嗰條樓梯上面咧，樓上係雅座嚟㗎。喂，所以冷氣向下沉喎，坐近樓梯位咪都攝到啲冇㗎，佢揾個玻璃門封咗㗎，你唔會嘆到㗎，唔會㗎。少少啊，樓梯位，樓梯位係啊，同埋佢會有啲膠片咁樣嗰啲咧，揭開咁樣係㗎。你唔知道以前冷氣係要加你錢㗎。啲清代出世嘅人，我哋點知咁多嘢啫？去都冇去過呢啲，聽都未聽過。係咯，未去過呢啲冰室。你講緊係粵語長片先會睇到㗎咋，係嘛？呢啲冰室唔係嘅，都唔係。佢講緊80年代都仲有，80幾年都仲有，70年代到啦。係啦，80年代都仲有呢啲冰室，都仲有好多。以前長興都係咁㗎。不過80年代開始有冷氣啦，應該係嘛？都有啲未有。哦，OK。有啲未有，都仲係有叫做雅座嘅，因為有分㗎嘛。雅座意思係我俾冷氣你涼咯。有分㗎，真係要俾錢㗎。OK。真係要俾錢㗎。咁但係而家好似久而久之就呢樣嘢好似 free 咗俾大家咁啦。必需品啦。係咯。即係嗰日啦，即係嗱，講開餐廳，我真係同你講。係。今時今日有餐廳喺西環係冇冷氣嘅。哦，唔出奇啊！得吊扇，係唔係室外喎？係室內喎。係佢仲要有個大嘅披薩焗爐喺裏邊嘅喎。係，但係佢入邊冇冷氣嘅。冇冷氣。咁我梗係9秒9行翻出去啦。佢安排咗個位咧喺嗰個披薩焗爐隔離啊。佢知你怕凍啊！我而家唔係就死係嘛？你隔離就燒埋變灰走啊！你咪着羽絨入去啊？唔係啦，我同阿顏千文兩個今日食飯，佢喂頂唔頂數，我梗係頂唔順都走啦，冇冷氣你黐孖筋嘅，你30幾度冇冷氣，唔係佢話我哋仲要係啲菲律賓籍嘅 waiter 喎，係哦 no aircon 冇喎，即係西式啲嘅餐廳嚟嘅，係啦，即係好似外國嗰啲即係嗰啲熱帶地方咁咯，但係你。今時今日香港地食飯冇 aircon 喎，你會唔會食啊？你一定唔得啦，你我一定唔得，我知你講邊間添。你係咪你知邊間啊？我望到我知走咗啦。我好多朋友都走咗啊！我有一日就係泊低架車入去。係啊，好大嗱，好靚嘅嗱，係好靚嘅，我今日入去嘅，裝修得好靚嘅，好似去咗泰國咁樣嘅。係。入到去 no aircon 喎，係咯。如果我都走，你冇留低啩？我唔係得信啊！我一問到佢話：咦，都咁焗嘅咧？係啊。佢跟住我話：咦，你哋冇開冷氣啊？佢係 no aircon，fan only。係啊。我環保到咁啊佢。我都唔知係咩意思。係咩？係啊。趕客嘅啫喎，咁樣。可能呢個係佢個餐廳嘅老闆自己一個。我知。佢想支持呢個地球啊，一分力係啦，減碳啊咁咯。咁你可唔可以俾幾把風扇人哋有咧？吊扇咯，有啊，有風扇㗎。好大，但係雖然有吊扇，但係因為你唔係話嗱，除非咁啦，個廚房喺裏邊就得。但係嗰啲焗爐啊，嗰啲喺晒出邊，咁你點整啫？嗱，我想講，我知西環嗰間餐廳，因為我有一次揸車喺門口，跟住行入去，好鬼靚嘅，你好想入去嘅。係，我諗住食啲 pizza，食啲嘢走㗎啦。係啊。但係我真係頂唔到，咁跟住咧，如果呢間餐廳係啱喺嗰啲芭提雅，冇問題喎。我又着緊短褲，我又着緊件 T 恤，我唔介意流汗咧，我會幫襯。係啊，係啊，但係我跟住要做嘢啊嘛。你而家香港啊，濕滴滴咁，我點走啫？仲要隱約聞到陣叔汗味啊，因為唔係一個人啊嘛，好多人喺度啊嘛，仲要整 pizza 嗰個係最熱嘅應該係。係啊，咁點解咁樣講咧？最近咧長沙火車站啊，咁你哋如果翻國內做嘢嘅話咧，佢哋咧趁住嗱有人啊係投訴㗎嚇，趁住喺長沙咧38度高溫，佢專登將個火車站嘅冷氣閂咗。哇！唔係玩嘢啊？做咩啊？想點啊？想人哋買多幾支凍飲係嘛？唔係，嗱呢樣嘢而家係徹查緊嘅。如果你去到長沙火車站咧，其實係冇冷氣嘅。不過如果你話好熱喎，做咩事啊？點解咁入邊咁焗嘅咁？
咁嗰啲火車站啲人話俾你聽咧，裏邊嗰度咧嗰個房咧有冷氣，裏邊嗰個房有冷氣。玩呢只啊，俾錢先一涼。咁跟住你咪會去嗰個房度咯，門口有人收錢，10蚊人民幣。涼幾耐啊？等到車為止。跟住咧，佢會睇下你嗰個行李啊，你個身世啊。如果你係一般嘅國內嘅人咧，就10蚊。但係如果你係阿大媽，哇，你睇下阿陳大媽一望到你陳燕恒啲式裝束，一望到你呢個江美30蚊人民幣。哇！點可以咁收㗎？喂，不如咁啊，我落打橫包你攞啊自己，唔係啊，隨便揀啦。佢可以話你唔涼啊，你喺出邊等都得㗎，出邊都有啊。唔係你要我俾錢嗰下，我已經覺得好過分㗎啦！你仲要睇人嚟收錢。你就統一啲啦，個個10蚊，個個20蚊啦。梗唔係啦，你仲要咁樣嚟收？我哋買股票咁㗎，佢哋。但係我想講喎，因為真係太熱咧，大家都俾啊。唉，梗係啦，真係慘啊！真係，大家都俾梗係冇辦法啦。佢特登閂咗你冷氣嚟玩啲蠱惑招，你係啊，佢專登閂咗出邊嘅冷氣就而咧，等你焗啲人入去啊嘛。係咯，咁你咪一定咯，即係而家真係頂唔順。喂，其實裏面都爆棚喎，如果咁樣係嘛？因為佢係冷氣啦，爆棚極，你可以坐喺地下咯。哇！咁你都係喂，你要等火車等都等幾耐㗎？係啊。你話如果個火車到就啫，你有排都未到，咗個幾鐘。你唔係好多地方可以俾你消磨到嘅啫喎，有冷氣你可以玩下手提電話，係啊，你先可以過得日神嘅啫喎，出邊都大汗揼細汗咁揼到你濕晒，同埋你越冇冷氣，你越咁焗咧，你會中暑啊出邊。係啊，唔得㗎。焗住俾佢啲人直頭講啊，跟住問佢點解咩講，冇啊，工程咧嘅問題，咁啊電力不足，係得裏邊有冷氣啫咁樣。咁你擺明咪根本就喂，咁你話出邊有問題，咁係你哋嘅問題啊嘛？咁係咪你哋應該諗辦法提供翻啲冷氣俾啲乘客啊？有乜你仲要啱啊，整緊㗎啦，整緊㗎啦。唔係啊，你另外收錢，但係呢一 part 係屬於你哋嘅喎，呢一 part 唔係佢個人㗎嘛，係嘛？佢訛稱啊，訛稱啊，咩訛稱意思即係唔係真，未必係真啊。佢所有嘅呢度咧，所有嘅冷氣都壞晒啦，因為電力不足，全個火車站嘅壞晒啦。嗰度咧用緊咧咩發電機咧，人哋燒緊嘢。你如果要嘆，你嗰度裏邊嘆啦。係啊，咁嗰個唔關佢事㗎嘛，唔關車站事㗎嘛，唔關車站事㗎嘛。你要入去嗰度，你喺嗰度涼啦咁。係啊，你可以唔入㗎，你可以揀唔入㗎。咁佢根本就造就咗大把理由，造就咗啲人要焗入去咯。係啊，3蚊10蚊3蚊10蚊咁樣，哇！幾好揾啊！喂，根本佢就係扯貓尾啦，係咪啊？分咩你分咩你我啫？根本就呢度山水喉，嗰度開水俾錢嚟啦，咁根本就係咁。畫公仔呢攤新聞啊，都唔需要畫得出腸，都知佢做緊乜嘢啦。唔係我驚咁多人塞咗去，反而嗰間房係焗死咗咯，個個都搶晒啲冷氣，反而死咗。知呢來嚟自呢個長沙火車站咧，就叫趁呢個38度咧，就出嚟咧搶錢啊！唔單止聽眾笑死啊，有陣時啊，我梁師都做到啊，笑到氣咳啊！點解神社嗰啲你哋係咁飲啊？因為嗰一期有福咯，你真係同飲香爐杯一樣啫嘛？點解香爐杯你飲，冇理由杯你唔飲？冇理由。就算飲咗之後咧要屙，都話哎呀冇油，所以咧就將啲唔好嘅嘢去晒出係啦，嚟。啲客氣除咗啦。係啦，係啦。想知我哋笑緊乜嘢？好簡單嘅咋！每逢星期1至5早上10點到1點 ，DBC 數碼一台旗艦台，大家真風騷，保證你笑足3個鐘，仲唔留意住？大家真風騷。hold 住 hold 住，今日 hold 住點唱歌。耶！翻返嚟咧，即係咧一個禮拜一次嘅呢個 hold 住點唱歌嘅時間啦。今日咧提早咗少少啊嚇，因為稍後咧我哋有個遊戲嘅節目咧就要玩啊，咁啊就幫呢個咧廉政公署咧有一個咧就遊戲節目噶嚇。好啦，呢個咧就叫做 Alex 啊，咁佢係早晨啊，型爆嘅村長，多謝。美豔動人嘅美儀，多謝。靚女又聰明嘅行姐，哎呀 ，thank you，thank you，梗係要 thank you 啦。哎呀，thank you，thank you，好難得係咪啊？好難得人哋讚你靚仔啦，讚你靚女，讚我聰明噶嘛，好難得。呢個真係好少可見到噶，好難得啊真係。你知唔知啊？齊讚啊真係。福壽相傳啊！咪就係咯，功德無量，功德無量啊！咁佢係咧，我係 Alex 啊，又一個星期啦。佢係點解咧？我連續咧一定要繼續支持到你哋咧，直至到你哋咧即係咧3米高
係結束嗰日。佢係又到咧，就係咧一個星期啦。我會繼續支持住你哋噶。今日咧，我好想點唱俾佢嘅好朋友啊 Joyce 聽啊，同埋阿行姐。佢話上次我唔知道，佢話對唔住，佢話對唔住阿行姐。咩事啊？佢話我上星期咧，因為唔知道你個名咧都叫做 Joyce，咁所以咧。就有我讀嗰個點唱係啦，咁受咗傷流血嗰個，我就話：咦，你受咗傷咩？咁係啦，咁佢就誤會咗嗰個 Joyce 係阿行姐，我唔啱，係我錯，唔緊要，唔緊要。咁佢話：我今日咧想點唱俾我好朋友 Joyce，括弧同埋行姐，同埋 DBC 嘅 Joyce，係啦，即係兩個嘅。多謝。咁佢話今日上次先知道咋，所以藉住呢隻歌咧，好想咧就話俾你聽啊。佢話咧頭先聽到當你見到天上星星，係啊，明星啊，可有想起你哋？佢話佢必然咧一定會想起啊！佢話佢只要望上咧天上嘅繁星咧，一定會想起我哋大家真風 show。咁啊，可會記得當年嘅少年？佢話多謝晒咧你哋咧，即係呢5年來咧，就一直咧帶俾我哋咧所有人嘅歡笑同笑聲啊！咁我 Alex 咧特別咧要多謝你哋全個團隊啦。咁啊，我亦都多謝晒咧所有聽眾嘅支持。OK， 得好。冇錯，多謝晒大家。跟住落嚟就係 Susan Chang， 冇錯 Susan 妹妹啊，佢係靚仔村長、靚女行姐、靚女美儀，各位村民早晨。早晨，今日咧就想把歌曲咧點俾所有主持人、工作人員、村民收聽，包括8大美人。從9月份開始咧，就再也聽不到大家真風騷，好痛苦啊！要聽到你嗰日有冇睇到嗰個留言啊？我真係花咗咧個幾2個鐘頭時間睇留言啊！我好少，因為嗰日咧幾百個留言，你慢慢就逐個睇咧，有排睇啦。大部分都話咧，真係唔知點算啊！9月8號點算咧？10點我哋去邊啊？你講啦！佢話我哋好難捱嘅，朝頭早翻工咁咧。係咯。佢話你哋講啦，我睇啲留言全部都係咁樣㗎。係啊，9月8號點啊？佢話你點啊？係咪先啊？我哋5年前跟住你嚟咗呢度，係啊。而家5年後你又話要走咯喎，係咪先？好似拍咗一段拖㗎，你突然間話唔要我，冇辦法真係。咪咯，我哋冇分手，我哋冇話唔要你哋啊嚇。我哋都係被動㗎咋。唉，我哋而家都係俾人唔要啊，咁點？係啊，我都俾人遺棄啊。就似咩啊？似咩啊？而家係我哋又好愛聽眾，聽眾又好愛哋咩啊？棒打鴛鴦，你有冇聽過棒打鴛鴦？好傷痛啊！呢種感覺真係，唉，要分手啊！真係。咁佢就話咧，要聽到你哋嘅靚聲咧，只能夠就聽之前啊網友俾我哋嘅點歌嘅片段。係。啱啱開播嘅時咧，就得到個海報，我仲儲到而家。我哋都冇咯，呢種儲我哋5年前個海報着住紅色衫晚裝嗰個啊，佢仲儲到而家。厲鬼出潮嘅費。係啊，有啲人都唔喺度添啦，嗰個海報喺度咧就想。嗰啲人喺度，唔喺我哋個團隊啫。你唔好話人哋唔喺度，嗰2個都仲喺度。喺度，有一個直頭唔喺呢個 DBC 添啦，直頭有一個，有2個唔喺 DBC。係咩？2個啊？有2個唔喺 DBC，但係2個尚在人間。係，咁啊就想點周華健嘅朋友俾大家收聽嘅。OK，好，跟住阿 Nancy 就話啦：早晨啊，村長、行姐同埋美儀，我想咧點唱咧俾自己聽。咁因為一知道咧9月7號之後冇得再聽大家真風騷咧，我已經開始變得十分之唔開心啦。冇錯，down到不得了。10幾年啦，村長。我每朝早咧都有你陪住我生活，係我嘅心理治療醫生，令到我開心咗好多㗎。嗱，而家希望村長咧俾啲正能量我，希望咧好快能到有一個平台咧聽到你哋成個團隊再開麥。廣播界點可以冇咗村長嘅呢？冇錯，亦都衷心祝願呢 DBC 所有嘅工作人員前程似錦。大家真風騷咧，真係俾咗我哋咧村民咧日日開心咁樣度過嘅，多謝晒。明啊！你知唔知有啲人話咧，嗰10幾萬人去邊咧？變咗無主孤雲啊嘛！啱啱即係呢個月咁樣。俾啲辦法啊！諗下，放心，我哋聽完呢個咧新聞咧，聽埋呢個咧廣告翻嚟咧，再繼續大家真風騷過。大家真風騷，我梁思浩會率領真風騷團隊，今日有我就係噔真風騷主持人江美儀，我係真風騷主持人陳燕恒啊。
好啦，咁啊歡迎大家翻返嚟咧，我哋咧每朝早上嘅10點到1點嘅大家真風 show啊，就好似呢位朋友咁樣咧，阿黎小姐佢話早晨啊，我唔制啊，我真係唔制啊，村長美儀行姐我唔做咩啫？你哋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咧？村長，你哋咧9月7號之後咧，你哋會強勢回歸去邊度啊？你講啦，我唔制啊，咁樣喺度唔制啦。我哋就係大概10個人好啦，每個人都有佢屋企嘅，我哋唔公開咧，俾我哋嘅地址你。我哋強勢回歸翻屋企嘅。9月7號嘅下晝，我哋係咪翻屋企啊？係啦。咁啊，跟住咧，佢係嗱咁樣啦，我講嘢俾你聽啦。咁啊，因為咧亦都係咧，即係咧 DBC 自己嘅資產啦。咁我哋下個禮拜開始咧，就會咧開多一個咧，就係另外嘅一個大家真風 show 嘅一個fan page 啦。咁啊，如果大家想知道咧，即係咧我哋嚟緊嘅，即係喺邊度咧，我哋只可以喺嗰度通知你哋嘅啫。嗱，因為咧公司嘅嘢還公司嘅嘢嘅，呢個係一個我哋要分得好清楚嘅。呢個我哋出嚟打工係要知嘅，我哋唔可以9月7號之後咧，我哋唔可以用 DBC 嘅資產嚟通知大家噶啦。你明唔明啊？即係分得好清楚嗬。喂，出嚟打工係咁㗎。你還你，我還我。咁所以咧就亦都咧即係呢度好好啦。咁佢哋亦都咧就俾2個禮拜嘅時間，我哋咧就可以咧就開一個新嘅 fan page。咁如果大家幫手啦，去嗰度啦。去新嘅 fan page 嗰度。去新嗰度啦。俾個 like 係嘛？係啦，俾個 like，咁你咪知道我哋去邊咯，係咪？我哋會到時拍好多片話俾大家聽，我哋去邊㗎。係每日一片啦。係，咪？但係我哋唔可以喺即係而家人哋舊嗰個 fan page 嗰個嘅。通知大家，因為嗰度唔得啊嘛，你冇理由喺緊啲人度東食西宿噶嘛，真係唔得嘅嚇，咁亦都過唔到阿村長啊嚇。咁啊，另外呢個咧就係咧呢個朋友就話咧男神村長、美麗行姐、迷人美儀、可愛小寶、神秘鳳姐，哇！又有鳳姐啦，又有阿鳳姐話呢啲個個都咁中意我嘅，鳳姐而家就嚟拍把頭位啦，過小寶啦係啦。佢話早晨啊，今日想點唱俾咧所有大家真風 show 嘅所有上下咁多位聽。佢多謝晒你哋咧咁多年咧裏邊咧嘅鼓勵啦。佢今年年頭咧，我因為失戀好唔開心啊，真係多謝你哋咧一班人咧支持住我，鼓勵住我。我喺呢度咧真係多謝你哋。你哋知唔知咧？你哋嗰個正能量咧係幫咗天下間好多人嘅。當嗰日我知道咧 DBC 做到9月咧，我直頭覺得晴天霹靂啊！我唔相信咧真風 show 係會完㗎。點解會完啊？點解要完啊？你知唔知你哋有一班好大班嘅粉絲㗎？我唔理啦，總之無論你哋去到邊度咧，我哋都會依然咧咁樣死跟爛跟，跟住你哋，好嚟鬼咁，好啊！佢哋各位加油啊 ！OK， 多謝，多謝你嘅厚愛嚇。跟住落嚟嘅聽眾就係阿吳子瓊啊，佢話早晨啊，型仔村長，係啊型仔啊，我至愛嘅靚女神行姐美儀啊，我上個星期知道 DBC 咧得翻1個月時間咧收聽咧，就真係超級好唔開心啦。明嘅。搞到我9月開始冇得聽2位女神同1位男神做節目啊，得翻1個月時間㗎咋。我哋上神台啊嘛，係啊，我哋3個都係神啊，我哋梗要去神台啦，係咪？咁我就要睇邊度有神台收我哋。咁我就要點唱哥哥嘅《共同度過》，俾所有 DBC 嘅主持人同埋所有 DBC 嘅村民，大家一齊共同度過。明嘅係。好啦，咁啊 Ruby 啊，佢話村長行姐美儀啫，咁多位早晨啊，多謝咧，大家真風 show 主持每日咧都俾正能量我哋，每次聽到你嘅笑聲咧都醒晒嘅，唔開心聽到咧會特別開心。最緊要嘅笑聲係邊個？佢最中意咧就係行姐啦。佢好中意佢嘅笑聲，佢會掛住行姐嘅笑聲。多謝大家真風 show 就快結束，真係唔捨得嘅。咁希望有緣分嘅話咧，我哋再見，有機會可以再聽到你哋做節目。想點翻首歌俾你哋聽，咁就係梁詠琪嘅 Today。多謝。好啦，呢度咧呢個叫 Lily 啊，咁佢話咧，佢村長，佢話可唔可以咁樣啊？佢係美儀行姐，佢係唔捨得你哋啊，村長啊，我今次咧特意咧問你借運嘅，媽咪本身咧啲即係。啲腸咧患咗咧，即係有啲事，腸癌驗咗，而家腸塞啊，做緊呢個咧緊急嘅腸手術。佢話你可唔可以咧趁呢個時間咧，我媽咪喺呢個手術室，可唔可以借啲運俾我媽咪啊？等我媽咪咧即係手術成功。咁佢話咧，我見個個借都得嘅，咁我就想借啲俾我媽啦，因為我見你個成功個案好高。
係成功個案好高嘅，佢高過醫院啊，勁啊！放心。阿醫管局啊，醫管局嗰啲退休嘅其實請你啊嘛，所以你唔做 DBC 啊嘛，邊個都要嚟揾你啊，真係。借運手術成功嘅個案好高，好高係咯。我唔係做手術好高，係借運做成功嘅手術好高。借係，我都話啦，即係咧，今時今日咧有我咧，都係其實咧聽眾啊、觀眾啊、所有粉絲嘅啫，所以你哋問我借咩，我都借晒俾你哋㗎嚇。冇錯。OK，咁啊唔使擔心啊，你媽咪一定會手術成功㗎，唔好擔心，唔好擔心啊嚇。冇事，好快下晝就會聽到呢個好消息㗎啦。OK。冇錯，為你媽媽祈禱啊，早日康復啊嚇。祝福。跟住落嚟咧就係大飛，大飛就話好唔捨得你哋，我平時都係一邊食飯一邊聽住大家真風騷，係次咁而家有餐安樂飯食啦，係咯，平時咁嘈，平時食到噴飯，而係啊家有餐安樂茶飯食，冇啖飯好食，唔係，終於有啖好飯食，係啊，佢真係話次次都笑到食唔到喎，佢話係啊次次食到吃不下喎，係啊，佢話還有幾次噴飯就噴完啦，係啊。咁我就心諗你次次食飯都食唔到，應該會 keep fit 好瘦啦，係咪？係啊，終於有餐好飯食啦。即係9月7號之後，佢就會開始發脹啦，應該。終於有安樂茶飯食啦。有安樂茶飯食。安樂啲啦，安樂啲啦，都唔知係咪好黑色嘅幽默啊？係啊，冇錯，絕對即係等於頭先你話挾持嗰個啫嘛。係啦，不如飲杯嘢先啦，咁樣。阿 Carrie 啊，佢話3位主持人好啊，雖然9月7日之後咧就要同你哋暫別，係咁我哋呢班咧村民咧傾好晒啦，佢哋咧已經講好晒數啦，就係聽住重溫頂住先，係啦，唯有咁啦，係即係好似人哋咧食白粉咁啊，美沙酮冇貨啦，就美沙酮住先，係啦，係啦，我哋會等你哋咧翻嚟喺另外一個嘅平台再開咪，一定佢話一定後會有期，後會有期。係咪啊？一言為定啊嘛，佢哋一言為定係啊，都話啦，我覺得咧即係上去咧，大家真風騷啊，同埋呢個咧就我自己嘅 fan page 度睇到啦。咁好多嚟自海外咧，我係睇晒㗎啦。咁啊英國啊、意大利啊、冰島啊，咁啊其他嗰啲我睇晒㗎啦。佢話你知唔知咧？其實咧佢係咧要多謝你哋大家真風騷成個團隊。佢尤其是佢哋嗰啲叫海外遊子啊，即係遊子嘅意思即係。佢本身係香港人，佢去到嗰笪地方讀書啊。佢話其實因為有啲係移民啦，咁啊亦都有啲咪即係瑞士翻嚟啊，專登嚟探我哋嘅一家大細啊。佢你知唔知咧？我哋喺海外咧，真係靠住你哋㗎咋。佢第一，我又要靠住你哋感覺到香港一種嘅氣息。第二，佢因為咧海外咧，其實喺第二度住咧好慢嘅，佢唔想自己咧越嚟越慢，咁佢就要靠聽住我哋咧，跟住人生好似衝擊得快翻啲。咁佢又唔知點算啊，冇咗你哋，但係唔需要擔心㗎，我成日都話咧天涯海角啊！只要咧你哋咧所有嘅聽眾撐住我哋咧，我哋一定有容身之所嘅。冇錯。好啦，咁今日咧其實咧仲有好多點唱咧未能夠讀出啦，因為咧我哋咧以下落嚟咧，跟住聽完呢個廣告之後咧，我哋就有另一個遊戲要玩㗎啦。咁啊，轉頭翻嚟咧就會有呢個咧就係咧廉政公署嘅一個咧特別節目。唔單止聽眾笑死啊，有陣時啊，我梁師都做到啊，笑到氣咳啊！做到出水嘅你，咁你哋知你平時幾熱啊，焗死我啊！你哋喺呢度，你自己着得多衫，着得多衫，我着件底衫翻嚟，全裸做咩節目要？我人工冇計全裸㗎。如果你全裸做，人哋以為我哋呢個 DBC 賣臘鴨，咁賤格嘅你話？以為掛咗個燒肉喺度啊！大佬。想知我哋笑緊乜嘢？好簡單㗎咋！每逢星期1至5早上10點到1點 ，DBC 數碼一台旗艦台，大家真風騷，保證你笑足3個鐘，仲唔留意住？大家真風騷。廉政公署特約，廉潔選舉真風騷。哇！又嚟到呢1年幾日嘅呢個廉潔選舉真風騷嘅時間啦。咁啊開始之前呢，咁啊都要問下咧，即係咧幾條問題咧，問下兩位咧，即係問下江美儀啦，問下陳燕恒啦，你哋有冇咧玩呢一個咧，即係手機 game 嘅習慣㗎？咁你哋如果玩嘅話，你哋玩啲咩遊戲㗎？最近我俾夏家呢一個鬼怪喺度取笑我啊嘛，話你咩啊？話DBC 有啲員工同佢講，而家最近就玩呢個 Pokemon，係啊，係捉精靈啦，捉精靈，連阿行姐都玩啊！
啊，你仲唔玩啊？咁樣即係攞咗我嚟做呢個指標最底線嘅指標啦。連我呢啲咁靚嘅人都玩啊，你哋仲唔玩？但我想話俾你聽，冇人佔你底啊！仲有一個人佔你底啊！我係完全唔玩㗎。係啊，嗱，即係我都佔你底。我係唔會玩㗎。其實我知呢件咩事，但我唔會玩咯。咁我覺得如果喺江美儀同阿梁思浩眼中，陳燕恒係好叻，好叻㗎啦，好 in 㗎啦，我已經玩啊嘛，好 out 地啊，因為你玩緊啊嘛，你咪叻咯。係啊，你叻過我哋啊！我又唔係想玩，我就係想知道咩回事啫。咁我而家知道咗得啦。係啊，我即係日你繼續冇捉㗎啦，係咪佢？間唔中捉一兩隻㗎嘛。我翻嚟喺屋企捉喎。屋企好多嘢捉係嘛？屋企悶得滯先喺屋企捉，我出到去啊，大把嘢做，邊得閒嚟捉啊，大佬？係，因為我冇玩，因為即係真係時間唔夠啊，真係對唔住啊，即係唔係話唔想參與啊，係冇乜時間玩。咁但係你問我咧，即係遊戲就冇玩嘅，咁但係譬如喺街咧，我都會揸住個電話，因為有時會上下嗰啲分享網站啊。WhatsApp 咯，白咯 ，WeChat 咯喺度咁啊 ，WeChat 裏面幾多嘢白啊？哇，係一日都早晨，好似做法會咁啊，掕到你還嘅真係。咁所以話咧，即係咧日常生活裏邊咧，即係咧都要玩下即係手機啊或者手機遊戲啦。咁啊，頭先佢哋講咗啦，佢哋會等人啊，或者咧即係搭車嗰時咧玩下啦。咁我都想問下啦，你哋覺得你哋玩呢個咧即係咧手機遊戲咧算唔算快手嗰批咧？梗係唔算。咩叫快手啊？即係好快玩個遊戲啊！我唔覺得自己咩叻，你知我都係商業用途噶啦。我真係唔打機，由細到大都唔中意。唔係好多人咪好中意成日喺 po 上 Facebook， 佢最近玩咗一啲影相嘅新嘅 Apps 啊嘛。係有個明星你喺你後邊啊，邊個同你接吻啊，嗰啲咩整鬼怪樣。我從來冇 download 過呢啲 Apps 嚟影相。同埋變狗變豬變牛嗰啲啊。係啊，我都冇喎，我都冇。但係 Facebook 好多人第一時間就 po 咗上去啦。po 上覺得好得意，有幾得意啊！係，你真係明嗱，教下大家。今日咧港聞版其實登咗㗎啦。咁啊，港聞版係登咗咩咧？就話咧，如果你哋玩捉精靈嘅話咧，有啲網站啊教你哋點樣咧，即係咧簡易捉精靈啊，或者教你哋點樣咧。嗰啲網站咧其實係釣魚網站嚟嘅。咁啊，即係話咧，即係咧，你如果入咗去之後咧，其實係黑客嚟嘅。我就會有毒啦。唔係，你個傳個電話去 down 咗咯。傳個電話 down 咗啦。冷係俾 tips 你，其實引你入去。係，其實如果大家中意咧，即係玩呢個咧，即係電話嘅 game 嘅話咧，其實咧今日咧即係阿攝咧都有個好嘅介紹啊。咁啊，其實原來個個都想做低頭族啦，或者咧即係咧喺度玩呢個手機嘅話咧，其實你唔知你身邊發生咩事。但係廉署今次咧真係好好啦，咁啊決定咗咧以 game 制 game 啊。咁啊喺咧好多人流嘅啲巴士站裏邊咧，整咗一啲咧可以宣傳咧呢個廉潔選舉啊嘅一啲 game 咧，考下大家嘅反應啊。咁我哋特別咧就派咗呢個小攝子啊周攝咧去到現場咧玩下呢個即係遊戲啊，亦都代表我哋咧即係咧大家真風騷咧挑戰一班咧即係咧市民嘅喎。咁好啦，呢個時間咧我交俾阿攝先。歡迎收睇廉潔選舉真風騷。我今日咧就嚟到銅鑼灣中央圖書館對出嘅呢一個巴士站。不過我唔係等巴士搭去廉署嘅，而係嚟打機嘅。不過唔係打手機，係打呢一部機啊！當人人都低頭玩手機做低頭族嘅時候，廉署決定要抬翻起大家個頭，專登喺人來人往嘅銅鑼灣中央圖書館對出嘅呢一個巴士站，整一個拒絕賄選嘅互動遊戲俾大家玩下，實行一齊黏黏結結等巴士。好啦，講翻個遊戲玩法先。呢一個為自己為香港拒絕賄選嘅遊戲玩法非常之簡單，大家可以睇到呢度有4張圖片。每張圖片都係代表住一種賄選嘅不明利益，而旁邊就有一盞燈。當盞燈一着嘅時候，你就要拍佢一下，寓意拒絕不明利益，咁你就會得到分嘅啦。喺30秒入邊，你拍到幾多下，就等於你有幾多積分。遊戲仲會記低最高嘅得分，呢個絕對係考眼力、心力、反應同埋智慧嘅遊戲。知唔知呢4幅圖係代表咩啊？去戴翻副眼鏡。物咯，係呢個錢嘅咯，係啊，呢個禮物咯，係哇咁緊要啊，咪旅遊啫呢個。係啦。嗱好啦，咁呢度咧就有呢個4個嘅賄選嘅陷阱啦。好啦，你最討厭邊一個咧？金錢嗰個咯，因為我覺得最明顯，人哋真係俾錢你，但係如果你真係受咁樣都真係幾咁咯。咁如果有候選人即係話，喂靚女，請你去個旅行之後投個票俾我啊，識做啊你，唉，唔去，
咁除咗呢個巴士站之外咧，喺人流非常之旺嘅尖沙咀彌敦道清真寺對出個巴士站都有得玩嘅喎。嗱，當你玩完之後，記得影張相放上社交平台嗰度，將支持廉潔選舉同埋咁好玩嘅遊戲宣揚開去。廉署仲會不定時送出精美嘅紀念品。嗱，呢一個就係我個記錄啦，我啊等緊你嚟挑戰㗎。哇！好似好玩咁喎，好玩啊！嗬，喺巴士站咧等緊巴士嘅時候，可以玩下呢個咧廉潔選舉嘅一個咧 game 啊嚇。咁啊，亦都咧即係咧喺呢個咧即係銅鑼灣咧頭先講啦，即係中央圖書館出邊啦。咁啊，尖沙咀地鐵站咧就近清真寺嗰度咧都有㗎嚇。廉政公署咧亦都咧即係咧不定時地咧就咧派發呢個咧即係精美嘅紀念品咧俾市民㗎。咁啊，如果想攞塊咧精美嘅呢個咧即係眼鏡布嘅話咧，由而家開始至到9月1號啊，每朝早上咧即係咧7點半至晚上嘅咧，即係咧11點鐘啊，隨時可以玩咧挑戰下自己嘅記錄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咧街上面咧巴士站可以玩嘅遊戲啦。咁啊，琴日咧其實我哋都有一個咧就係問答遊戲咁啊。今日要公佈嗰個咧就係咧答案啊，咁啊麻煩阿行姐啦。嗱，琴日嘅問題就係話，如果有人使用假地址登記做選民，然後投票，呢種做法叫做咩咧？答案就係 A 中票嘅。咁啊答啱嘅朋友咧，我哋都會咧即係抽出咧即係幸運兒之後咧，就可以得到咧即係咧廉政公署啊送出呢個精美嘅呢個咧即係咧咖啡杯啦，又或者咧小盆栽一個㗎嚇。好啦，咁啊今日咧就去到第5集啦。咁啊究竟咧今日嘅問題係咩咧？交俾美儀咯。係啦，問題咧就喺我手上邊啦。公司老闆威逼員工投票俾某一個嘅候選人，如果唔投嘅話咧，就會被開除。咁你覺得呢一個做法有冇違法咧？A 有，B 冇，C無從判斷。好明顯啊個答案都真係。好啦，咁啊今日咧就可以玩埋咧即係第5集嘅呢個咧就係問答遊戲啦嚇。咁啊一連5集嘅呢個咧就係廉潔選舉真風騷咧，話咁快就已經完晒㗎啦。嗱，大家一定要咧盡呢個公民責任咧去投票之外咧，仲要幫手咧宣傳咧就係拒絕賄選呢個信息喎。一齊為廉潔嘅選舉咧出一分力啦。咁啊多謝晒啦噃。好。咁啊今日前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約定大家